大家好，我係 Miss，係啦，星期四嘅新貨介紹時間，噔噔，好靚嘅羊皮鞋啊，好靚啊呢個，咁就兩個款嘅，咁我而家着住黑色啦，係啦，另外仲有呢一個米白色，仲有呢個款，呢個款好靚啊，咁其實都係一個波鞋，但係比較修長少少嘅，同埋佢係一個有珍珠款嘅，係啦，有珍珠配件，我而家係着緊呢一個，係啦，仲有。黑色係啦，咁你會見到係嗰個鞋帶位部分咧，就有一啲做工係配襯咗珍珠嘅，好有趣。咁呢個咧就附設咗喺個鞋身上面，係啦，咁大家可以一陣睇我慢慢介紹。咁同埋咧重點係呢個羊皮嚟嘅，極度之舒服，真係極度之舒服。好好襯係啦，咁 even 係大家而家望一望我嗰個 style 上都係比較 lady 啦。咁如果你話想即係 lady 或者lady 得嚟，亦都想輕鬆啲，想揀翻對平時易着啲嘅一個波鞋款，可以配襯到。比較斯文少少嘅一個波鞋款嘅話咧，大家真係要留意，因為都真係好難要，即係你都會覺得係反差㗎嘛，係一個矛盾嚟㗎嘛。我想要波鞋款，但係我想襯到 lady 嘅 style，係啦。咁我而家特登示範咗呢一個效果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嘅，係啦。咁因為始終都有珍珠嘅元素，咁所以嗰個範圍就即刻擴散咗好多，咁係好有驚喜嘅，好有驚喜。我條裙都係好特別㗎，等等係我條裙都係好特別嘅一個款式。大家一陣係啦，要留意。咁除咗一個比較 lady 又大少少輕鬆啲嘅穿搭之外咧，今轉都有幾款連身裙啦，係好有版型嘅，真係個 cutting 好靚嘅，唔係話淨係得個長字嘅，咁全部都係有晒線條啊，做工有 ruffle layer 嘅層次啊，同埋個布料好聚，有一個好延伸、好飄逸嘅效果，好有夏日感嘅。咁另外仲有呢一個啦。呢個都係一件過嘅，係啊，都係一件過，好方便去着，同埋都係有晒層次感嘅一個做工喺上面，靚嘅。呢三個連身裙都靚㗎。嗱，如果以我自己嘅喜好上咧，我就係中意呢兩個嘅，係啦，我就係恤衫人嚟嘅，恤衫人嚟嘅。咁呢兩個咧係一個恤衫款啦，咁啊玩翻一啲有趣啲嘅 cutting，係啦，我中意有剪裁有設計嘅一個款式嚟嘅。咁呢個都係比較特別啲嘅一個 item。咁如果呢個中意斯文啲嘅，我知道大家應該係中意呢一款係嘛？中意有 lace 有 lace。咁呢個咧係一個寬鬆嘅疊薄少少入薄嘅設計，係啦。咁玩翻一個拼布嘅效果，玩翻 layer 嘅層次嘅。咁另外 layer 嘅層次朋友咧，亦都有買呢一個係啦精緻嘅蝴蝶結款式，咁係一個拼就嘅設計嚟嘅，少少泡泡地，但係唔 over 嘅，係啦，出嚟嘅效果咧係幾細緻，同埋有翻個小點綴喺嗰個胸口位，係啦。咁當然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咧，亦都係吸眼球嘅款式啦，係啦，呢一個係 lace 嘅一個 top 款，係啦。咁啊有翻啲民族 feel，有少少民族 feel 嘅，係因為佢個 lace 咧係有啲嗰種味道係啦，滲到出嚟嘅。咁裙都係今次必推嘅，係啦，必推特別啲嘅一個款式。咁啊，大家慢慢睇我介紹新款，都係呢一個網頁自助落單，折扣淨金碼滿300蚊，我哋就包順豐嘅所有服務。Facebook inbox 或者 WhatsApp 落單咧，一律順豐到付。係好有氣質感嘅，好有氣質感。咁我兩個色，我着緊呢個係黑配米全米，咁可以睇咗佢個 pattern 先嘅。係啦，呢個咧係殖民波浪，好優美嘅效果。咁佢腰啦，同埋嗰個領位咧，其實都係拼咗呢一個花嘅圖案嘅。四葉花，咁所以有少少民族 feel 喎。我自己望見呢一個四葉花仔嘅一個圖案，咁呢個咧係一個開胸款式嚟嘅，咁佢個紐嘅部分咧就係用咗珍珠，咁所以其實成個款式上咧都係好有氣質感嘅。咁呢個咧就需要自己額外打底嘅，係啦，我自己就襯咗個黑色背心，係啦，如果你自己襯其他撞色嘅都冇問題。咁我影相嗰陣時咧係盡量襯翻同一個色通，咁我覺得成個咁樣嘅觀感咧連繫出嚟咧幾有一致性嘅。咁啊後面咧就係一個雪紡嘅質地，係啦，後腹就係雪紡嘅質地嚟嘅。咁一陣就會 show 埋另外呢個色俾大家睇啦。咁頭先咧，正如 opening 咁樣講啦，呢一個款咧，我而家個穿搭上咧，的確係有少少跳脱啲嘅，係啦，因為唔想話做得太斯文，我想襯下波鞋仔嘅感覺。咁如果你中意襯 A-line 裙嘅，或者你會中意襯得比較 lady 啲嘅，絕對冇問題嘅，因為其實本身個款已經係好有嗰個嘅風格，嗰個嘅style 出咗嚟嘅。咁如果你話自己都想話輕鬆啲嘅，或者走翻少少度假風嘅，或者星期六日去超下係啦，唔想話太
正規嘅，咁亦都係可以襯翻一個輕鬆啲襯波鞋嘅穿搭，咁會係點樣嘅咧？咁樣係啦，示範咗俾大家睇。咁亦都係你可以襯翻你屋企嘅 A-line 裙嘅。咁我呢個 A-line 裙咧就有少少連貫性嘅，係啦。我呢個 A-line 裙咧雖然佢係一個少少玩款型格嘅味道，但係佢個玩款嘅層次上咧係以 lady 嘅墊咗底，係啦，以 lady 嘅 style 墊一墊，咁所以我覺得咁樣襯咧都係幾有驚喜嘅一個係效果。嗱，我拎起咗咧，你會覺得咦比較 casual 喎，係啊，其實呢個款咧係型格玩 style 啲嘅配搭嚟嘅，咁就睇下你自己 show 唔 show 呢一個咯。咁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冚咗佢嘅，咁亦都唔會話覺得即係太係個性型格係啦，你都可以襯翻輕鬆少少嘅。咁如果你話自己係中意襯翻飄逸感嘅，你都係當然可以襯翻你屋企嘅西褲類啊，或者啲有飄逸感嘅下身係啦，同樣都係好靚嘅。咁如果真係好簡單啦，正如我講，好簡單襯牛仔褲 A-line 或者喇叭都係好吸引嘅，短裙褲嗰啲絕對冇問題嘅。咁係一個夏天，即係都係衣櫃裡面必須要有嘅一個款式，因為佢係好百搭，你可以襯即係正規翻工斯文啲 lady 啲。咁如果你話想星期六日去度假風超下嘅，你可以襯花啊，咁轉都有條花裙，係啊，襯花裙都好靚㗎。係啦，即係因為我頭先講咧，呢一個民族風咧，如果你中意襯花裙嘅話咧，尤其是呢類嘅大花，係啦大花，咁你就放翻啲頭髮落嚟翹一翹，跟住戴翻頂草織帽或者一啲度假風嘅帽款去打卡都一流，係啊，去打卡都一流。咁如果你話輕鬆啲，唔著花裙係啦，亦都可以着翻正式，咁所以都係一個可塑性好高。你見我就咁樣講，都已經係好多嘅一個配搭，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好多個 option，係啦，好多個 option 俾大家揀嘅。咁呢個嘅手袖位咧都係好靚嘅，佢唔係平時嘅平口手袖，佢係比較闊身啲嘅，係啦，個延展性。放射性、放射狀個線條咧都係幾優美嘅一個連貫，係啦，都係一個 highlight 嚟嘅。咁呢個咧軟身唔吉肉嘅，咁佢個成件衫咧都係絲褲。咁佢腰位嘅部分咧，其實佢有收入去嘅。我意思係佢嗰個 cutting 上咧係有少少咁樣斜嘅，因為咧去到腰位嘅呢一個花邊位嘅接駁咧，佢唔係話淨係 on top 加上去㗎，可能睇呢一個會好啲。佢唔係淨係 on top 加個花邊，係啦，你會見到咧呢度真係通花嘅，咁所以咧佢係接駁。係啦，唔係 on top，佢係接駁上去做 detail 嘅。咁啊，正如一啲做工上嘅啲需求啦，咁你會覺得呢個位咧，即係腰側嘅呢啲位咧，其實真係要做翻啲打雜嘅做工咧，令到佢有翻個層次，同埋先至散落去，你就可以有翻一個飄逸感，或者有翻多啲嘅層次去着出嚟嘅效果更加靚。係啦，因為如果你話即係細冇咁精緻啦，冇咁精緻就會做 on top 加上去。係啦，你就會見到一個邊，亦都會見到佢嘅存在。咁但係我哋細緻咁樣睇，你就會見到呢一個係拼接，咁就style 不一樣，style 不一樣。咁你 on top 就未必可以做到咁即係密集啲嘅一個壓接效果咯。係啦，咁當然咧，如果你話想再能夠突出啲嗰個通花位嘅，我而家就換米色，係啦，咁照襯翻黑色俾大家托一托個 style 俾大家望一望。嗱，可以睇埋呢一個位，特登襯翻黑色，係啦，呢個位都會 show 翻個層次出嚟，再靚啲嘅。咁而家咧托咗個黑色出嚟咧，嗰個線條會明確啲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少少斜斜地，收嗰個 cutting 係做得幾靚嘅，真係。係啦，做得幾靚嘅一個 style。咁如果你話想型格啲嘅，或者隨意啲啦，冇話型格啲啦，隨意啲嘅你都可以參考下襯翻呢一個波鞋仔，係幾有趣，因為呢個係珍珠羊皮波鞋，係啦。咁啊，襯 lady 少少嘅 style 都係幾輕鬆嘅一個效果。咁當然，如果你話自己真係想襯個性啲嘅，咁就襯翻條特別啲嘅牛仔褲，係啦，你可以襯翻啲喇叭，亦都可以襯翻有 lace 嘅牛仔褲，個效果都係好好睇嘅。咁大家都可以望埋呢一個嘅黑色啊。係啦，呢一個波浪啦，呢個就係嗰個接駁位，係啦。咁黑色咧就係跟翻黑色波波紐嘅半圓紐嘅，咁米色呢個咧就跟咗珍珠紐嘅。咁如果你話自己係真係中意優雅啲嘅，斯文啲嘅感覺咧，就係米色嘅。我自己覺得，如果你話嗰個個性感強啲嘅，同埋顏色對比度啲嘅，你睇下自己中意邊一個風格，咁就黑色嗰個存在感對比層次咧就會突出好多嘅。咁啊可以睇埋後面啦。咁呢個就係雪紡嘅一個質地嚟嘅。咁講多次啦，呢個款咧係需要打底嘅，咁係一個好吸引嘅一個 lace 款式。咁如果你中意襯翻民族風嘅，
或者度假風啦，唔好話民族風啦，度假風其實我而家咁樣襯嗰個花嘅裙款咧，都係有一個好滿意嘅一個穿搭，度假風穿搭。係，我轉埋個鞋仔俾大家睇得更加完整，係啦，因為我覺得呢一個鞋仔款係真係好百搭，特別係佢珍珠絕對係神來之筆，亦都係重點，係啦，咁冇咗個珍珠就真係冇咗嗰個味道，冇咗嗰個味道。Anyway，我哋講翻件衫，好，咁呢個咧係一個 blouses 款嚟嘅，咁佢個領位咧都做得幾市正喎，係啦，即係佢都係站立得幾好嘅，同埋唔貼頸嘅。係啦，唔貼頸就帶咗去到鎖骨，即係佢呢一個領位就係鎖骨就開始上，咁呢啲位咧全部都係有空間嘅，所以就微微企領係啦。咁如果你話中意打開少少嘅，打開兩粒，哎呀唔就手機，係打開兩粒，咁個 show 個 detail 俾大家望一望啦，係啦，咁就可以係咁樣嘅，係啦，即係隨意啲係啦，你戴翻條頸鏈係啦，隨意啲嘅一個效果，咁所以呢個都靈活嘅係啦，就唔一定要誒咁樣係啦，你中意打少，因為布料都係軟身嘅，咁呢個你會見到係一個比較厚身少少嘅一個棉質 lace 啦，咁當然就有佢即係有 style 啲嘅存在感係啦，咁可以攤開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對我嚟講最重要咧就戴翻條頸鏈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拼布嘅設計嚟嘅，咁就係兩層。係啦，呢一個咧係一個直紋嘅恤衫布，咁啊全開胸嘅，咁喺個三腳位置咧就有個索帶位，咁喺內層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我影相嗰陣時咧都係偏向冇反入去，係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呢個款我有索少少嘅，即係最多都係咁樣，係啦，最多都係咁。我平時咧攝完咧我係會咁樣嘅，因為我覺得咧呢個款咧拋出嚟咧嗰個拋嘅效果咧個幅度太大啊！同埋唔係太收得靚，係啦，即係一係就咁樣最盡㗎啦，係啦，都有少少，但係都 OK，好似咁樣好睇啲，係啦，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同埋你會覺得呢個位咧就有少少唔能夠完全啦，係啦，因為佢冇車埋嘅，因為佢冇車埋，咁所以咧你係咁樣反入去，佢有機會會咁樣嘅。係啦，咁我都係呢一句啦，我見到嘅一定會講俾大家聽啦。你可以咁樣攝，咁或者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因為佢嗰個三腳個位咧係橡筋嚟嘅，咁你可以收少少，係啦，即係最多係索緊一啲啲之後咧，你反而就係收條帶，攝喺個腰圍位置咁樣，係啦，就係咁樣就已經 OK。不過我自己就偏向即係就咁都已經係好好睇嘅一個效果，係啦。咁呢個甲圈有啲低嘅。係啦，呢個甲片有啲低嘅，咁呢個佢係冇駁位線，少少得駁嘅款式，但係咧個駁位嘅接駁位咧就壓咗落去嘅，就係平時嘅接駁位啦，喺呢一度佢係低咗啲嘅，咁所以咧喺膊頭位嘅位置線條咧都係睇到佢個直紋拼布嘅一個存在啦。呢個袋位呢個袋仔咧就係真嘅，咁佢係全開胸嘅一個款式，扣晒鈕或者好似我咁開兩粒嗰個效果都係好睇嘅。一個比較有個性啲嘅一個 blouses 款，係啦。咁呢個後腹咧就係安全嘅，係啦，後腹係安全嘅。側骨咧呢個位咧就有啲危機，係啦。咁我就着緊我哋嘅 jelly bra，咁所以就唔係話太有唔妥當嘅位置嘅，係啦。呢個都好靚，我自己覺得。同埋咧，佢除咗個 lace 嘅搶眼度之外咧，其實三身呢一幅 lace 啦，同埋領位嘅 lace 咧係兩隻唔同嘅 pattern 嚟嘅，係啦。我自己就覺得咧，領位呢一個咧係一個玫瑰花嘅，我唔知有冇睇錯。咁啊，以一啲波浪好似玫瑰花嘅花瓣形去堆疊出嚟嘅。三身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大嘅腰果花嘅一個圖案，係啦。咁其實都好搶眼。咁如果你話中意襯西褲嗰啲咧，都係好適合嘅一個選一個選項係啦，咁我而家咧就無論係襯黑色又得啦，米白色嘅鞋都係好睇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中意襯翻斯文啲嘅西褲嘅，襯西褲都靚嘅呢一個穿搭，絕對係百搭度好高、可塑性好高嘅一個 item。咁嗰個腳位置咧，如果你唔中意個帶位咧，你唔索都係冇問題嘅。咁就寬鬆啲啦，同講唔記得講係啦，布料冇彈性嘅，咁成個版型咧都係好寬鬆嘅，完全唔吉，亦都唔需要擔心透嘅。咁係甲圈嗰部分咧就有啲低，咁就睇下自己個習慣啦。係啦，我而家就襯咗個特色嘅 A line 裙款，係啦，特色嘅 A line 裙款，索都係好方便嘅。特別啲，我自己都覺得呢條裙好特別，比想象中
再好襯啲。係我冇諗過咁樣襯到靚。係啦，你索少少嗰個效果已經係好好睇，一個特別啲嘅一個 blouses 款。一個好精彩嘅一個 T 款，係真係好精彩。咁但係可以望到我自己覺得，哇！佢個 pattern 做得好靚啊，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好有夢幻馬戲團嘅味道啦，有煙花啦、熱氣球啦、雀仔啦、啲 sparking 啦，係咪好有魔法 feel 啊？夢幻魔法 feel 係啦。咁呢個咧係刺繡嘅做工嚟嘅，係啦，刺繡嘅做工。咁亦都有一啲咧珠片喺上面嘅，嗱，呢個就係煙花啦，咁所以個配襯咗個珠片嘅效果咧就更加立體嘅。咁中間咧就係一個燙印嘅字，亦都係用翻個刺繡嘅做工咯去勾畫翻個層次。咁我覺得呢一個款咧，雖然其實係一個 T 恤嘅一個款式，不過佢個圖案真係做得好精彩。圖案精彩嘅一個選取之外，佢亦都係用咗個好精緻嘅做工，特別係我中意佢嘅刺繡，甚至有運色方面我都覺得好靚。咁係呢啲真係睇 pattern 嘅，你中意個 pattern 就什麼都是好的，係啦。咁啊三個色，白色、藍色、灰紫色，咁大家嘅圖案係完全一樣嘅，顏色運用都係相同嘅。咁呢個係白色啦，呢個咧係灰紫色，係好靚啊！真係好夢幻，好馬戲團，好魔法嘅感覺，係啦，就係呢個係無論顏色運用啊，同埋成個嘅俾我嘅感覺都係深藍色咧就配襯白色嘅，係啦，咁就係呢兩個完全相同。係啦，我呢個就個字咧就有啲顏色嘅襯托，係啦，因為我呢個係偏深色嘅，咁所以個顏色字嘅對比上咧就有翻另外一個嘅選項 show 出嚟，係啦，呢個就真雖然係真係 T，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靚 T，係啦，靚 T 款，靚 T 款。咁呢個就大家可以睇下中唔中意呢一種 pattern。咁除咗個 pattern 好精緻、好吸引之外咧，佢個布料咧係比平時嘅T 款或者 cotton 咧係再滑身啲嘅一個。因為佢呢一間咧雖然係以一個簡約嘅版型為主，咁但係佢哋做嘅 pattern 上咧就係相對比較精緻啲嘅，同埋佢揀做精緻啲嘅 pattern 咧，都係會揀翻隻靚少少嘅一個 cotton 質地嘅。咁呢個嘅版型咧係標準。係啦，標準嘅一個 T 恤，少少得薄，咁就正常嘅一個短袖款嚟嘅。咁如果你話嗰個質地咧，都係好滑身易打理嘅一個 cotton 料嚟嘅。咁如果好似我而家咁樣襯翻一個特別啲嘅，因為我而家呢條裙咧，其實嗰個款式上咧係比較有趣啲嘅。咁如果好似我頭先一路襯緊咧，都係比較 lady 啲嘅。咁如果轉一轉咧，襯翻即係簡單嘅一個 T 款咧，你都係可以 show 翻個腰位出嚟。係啦，咁啊做翻個拼接，亦都可以有翻個層次上嘅加分位，係啦。咁呢個都係有袋嘅，係啦。咁令到嗰個款式就會再有 style 啲，係啦。因為我而家上身呢件都比較簡單，係啦，佢嘅顏色好豐富，係啦，但係個版型好簡單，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想襯翻冇咁悶嘅，你都可以喺下身上面攞翻多少少層次，係啦。鞋仔我都係照襯翻呢一個嘅，咁啊襯咗珍珠波鞋仔。好，咁啊簡單，係啦，灰灰地、藍藍地嘅，咁啊布料咧都係有彈性，完全唔太肉嘅，版型屬於標準，係啦，舒服嘅夏天 T 款，特別嘅一個夢幻魔法圖案，換埋其他色，係啦，呢個粉紫色，係啦，灰紫色，sorry，係啦，灰紫色帶少少灰調，其實呢個都係灰藍色嚟嘅，咁而家大家可以睇埋呢一個藍色，係啦。個顏色都係托得好靚，咁呢個print 字位咧就係用翻淺色嘅，係啦，我而家呢個係深色嘅，咁就有翻少少唔同，咁呢個托嘅顏色出嚟都會托得分明啲嘅，咁同樣都係煙花啦，夢幻馬戲團，係啦，有熱氣球、煙花、玫瑰花，呢個好有歌德風情，係好有歌德風情，好靚啊！即係成個圖案都好靚，呢個都係熱氣球，哇，好有即係哈利波特 feel， 唔知點解哈利波特加馬戲團 feel。OK，anyway，好咁啊，繼續係簡單嘅一個 T 恤版型嚟嘅。咁如果你話想個顏色襯得再靚啲咧，噔噔係嘛？幾襯係啦，好襯啊！我呢個波鞋仔，我呢個係銀色嘅波鞋，咁就襯咗珍珠。咁啱咧，鞋帶方面咧都有啲粉色調喺度，咁所以咧噔噔係啦，咁亦都可以咁樣襯，咁亦都係好有驚喜嘅一個波鞋。好開心，揀到靚波鞋就係開心。好，咁我呢個都實色唔透嘅，咁啊布料都係有彈性。咁我換埋個白色，
係啦，呢個白色就絕對冇問題啦，點都冇問題啦。咁我下身方面咧，亦都係可以嗱參考下嘅。咁如果你自己係中意淺色通嘅，可以咁樣襯。係啦，襯淺色通嘅米色、杏色都係唔會出錯嘅。係啦，唔會出錯。咁我如果咁樣望咧，其實我自己就 prefer，即係我自己係白客人嚟嘅。係啦，咁但係我都好多客人係中意黑色嘅，即係呢個就真係睇個人習慣，冇特定，冇特定，絕對主觀，絕對主觀。嗱，呢個白色咧就有少少透嘅，咁就着翻淺色內衣，係啦，我哋嘅 Jelly Bra 係啦，大家訂咗，咁就等等係啦，盡快出貨訂咗。咁我哋着我哋嘅 Jelly Bra 就已經係非常之隱藏，係啦，唔使擔心嘅。咁呢個靚顏色，中意個圖案就可以加入購物車，好好襯嘅一個 T 款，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 blouses 款，係啦，好有設計感。咁呢個咧係白色，雪白色。另外呢個咧係好特別、好有氣質感嘅呢個奶茶色。咁我而家咧就襯咗個係啦，照襯翻呢條裙。咁一陣咧，我會再換埋另外一個色，係啦，咁啊襯多個 style 俾大家睇嘅。咁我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半開胸，你可以扣晒，係啦，或者打開兩粒，係啦。咁啊做翻隨意少少嘅效果都好靚，咁啦都係呢句啦，溫馨提示。如果咧中意打開兩粒紐嘅領位設計咧，記得帶翻條頸鏈。咁呢個款咧佢做咗個壓摺嘅 layer 嘅，咁你見到咧佢一個闊身嘅，好似百褶咁樣，但係淨係做一層嘅啫。咁你會見到咧佢三腳嘅位置咧更加係用咗個斜 cut 嘅線條，所以除咗斜 cut 或者有少少隨意嘅感覺之外咧，佢個層次感上咧都係能夠 show 曬出嚟嘅，係啦。咁佢嗰個手袖咧都係做得好靚嘅個 cut。嗱，我而家垂直咁樣咧，你都會見到佢嗰個線條係啦，線條係好少少向上揚嘅效果嘅。咁呢個位咧，佢冇駁位線，直接咧已經係做咗個闊手袖。咁而且咧，佢個闊手袖嘅位咧，正如我頭先講咧，佢係微微向上翹嘅。咁所以咧，個性感嘅感覺係幾強烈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平時我有一啲得膊啊，咁都會係好流暢嘅線條，你會覺得好 smooth，好流暢。咁呢一個咧，咁就相反啦，係啦，一個好平順嘅一個膊位線，然後就挑起啦，挑起咗，咁就有翻個強烈啲嘅一個對比，係幾有趣嘅。我咁樣睇啲衫幾有趣。咁呢個就係一個blouses 半開胸，或者你可以當佢係 polo shirt 咁樣，咁係一個 oversize cut 嘅，布料都好靚㗎，係啦，布料都好靚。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彈性嘅一個滑身嘅一個質地，後腹咧亦都係有翻個延長嘅效果嘅。咁我而家呢一個白色咧就透嘅，係啦，我呢個白色就透嘅。咁如果你即係着翻淺色嘅內衣咧，就已經係好 OK 㗎啦。咁我扣埋紐俾大家睇一睇啊。咁呢個版型咧非常之寬鬆，好舒服嘅。咁咧我而家就打開咗兩粒紐，係啦，就係咁樣。呢個就正規啲啊嘛。好試正，咁雖然咧呢個係恤衫領款咯，但係如果你扣晒計咧，其實佢都露到個鎖骨嘅，係啦，所以唔係話完全貼晒頸嘅嗰款，都係玩翻多少少休閒嘅感覺，係啦，休閒嘅感覺，或者你真係當佢係半 polo shirt 咁樣都 OK 嘅，係啦，係啦，咁後腹係咁樣嘅，咁個質地好靚，好舒服，質地好滑身，都係意打利嘅，係啦，都係意打利嘅一個質地嚟嘅。即其實咁樣望咧，着出嚟咧更加有少少飄逸感，有少少飄逸感，更加有層次，同埋我自己都幾中意襯翻 A line 嘅，係啦，我一陣會襯埋呢一個嘅，我諗住咁樣襯俾大家睇睇 ，yes，係，咁我會換埋呢個色，跟住最尾先至介紹嘅，咁一陣可以睇埋另外一條片，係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嗰個車弓係啦，車弓呢度都有個側骨嘅斜 cut 嘅一個線條嘅，咁啊幾有層次，簡約係啦，簡約得嚟都係覺得好有心思，同埋呢啲位嘅計算上都係好有明確嘅一個效果係啦，即係呢啲係好特別嘅一個款式。好，換埋呢個色先，係啦，襯咗藍色，其實咧嗱，我一陣都會再着呢一個。係咯，一陣都會再着呢一個嘅。咁不過咧，我自己近排都唔係近排，sorry，係自己除咗一個灰粉紅嘅一個配搭，我覺得係永遠嘅朋友之後咧，其實我覺得杏色撞深藍咧都係永遠嘅朋友嚟㗎。係啦，咁大家都係可以留意下啦。呢個款咧，你係可以少少斜斜地嘅又得。
你可以咁樣整。我自己就比較中意正宗嘅，不過有時可能咧，我啱啱着起咧就會覺得好似斜斜地嘅。咁我影相嗰陣時着咧都係有呢個感覺嘅，着嗰陣時咧好似覺得咦斜斜地嘅，咁啊整翻正佢就已經 O K 嘅啦。咁啊佢個我係跟翻佢嘅膊位線咧，跟住就係做翻正宗。係啦，咁啊留意翻啦。咁呢個料咧都係有彈性嘅，奶茶色咧都係更加有氣質，因為咧呢一個咧我自己覺得佢嗰個布嘅質地咧，除咗好滑身，同埋真係幾高級嘅。顏色上咧呢一個顏色咧更加幾有驚喜啊嘛，佢係帶少少霧面嘅，霧面帶少少灰通啞身嘅，我覺得係幾特別嘅一個夏天顏色。係啦，幾特別嘅一個夏天顏色，幾有氣質感嘅。咁我覺得如果你中意襯翻一個有氣質感啲嘅一個深藍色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嚟嘅。咁呢個就實晒色啦，係啦，另外一個賣點啦，另外一個優點咧就係實晒色啦，因為白色咧係真係有啲透嘅。咁同樣咧個手袖都係設計好出色嘅一個線條感嚟嘅。咁後腹就係咁樣嘅一個線條，係啦，有少少延長嘅都係，係啦，側邊呢度都係延長啲嘅，呢邊就冇咁長嘅。咁啊，成個版型咧好寬鬆嘅。咁如果你話中意襯翻西褲嘅咧，都係有好有我自己比較建議襯闊褲嘅。係，因為你見呢個款咧，雖然話係即係斯文啲嘅感覺啦，恤衫款啦。如果你話想襯翻隨意啲嘅感覺咧，我自己就建議襯闊褲嗰個型格或者個格調上咧更加有 style， 係更加有 style。咁如果你照襯波鞋又得，襯厚底新鞋咧都係好適合嘅一個選擇嚟嘅。係啦，呢個裙款咧都係好有設計感嘅。咁我攝一攝起件衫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咧就係深藍色，咁另外呢個咧就係淺嘅杏色嚟㗎啦。我呢個比較深啲嘅，係啦，奶茶色杏杏地嘅，呢個就真係淺色啲嘅。咁係呢一個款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位置咧，噔噔係啦，比較特別啲嘅位置咧就係佢個側邊係啦有個大開叉嘅。咁但係呢個咧已經係上到最高峰㗎啦。係啦，就係上到最高峰，咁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拼接咗一個 lace 㗎，咁 that's why 我就係覺得譬如你襯一啲比較 lady 啲嘅，你就可以再靠埋珍珠鞋去配搭翻一個 casual lady style 出嚟，咁我呢個幾驚喜嘅，呢個都係嘅。咁呢個裙款咧，其實如果你中意玩翻一個 dry 啲或者素色啲嘅，或者我嗰下好似我而家咁，唔想太 lady 嘅，但係有翻多少少格調嘅，咁亦都係可以將佢收埋。係啦，將佢收埋，咁樣係啦，完全唔展現出嚟，係啦，拉埋晒，完全隱藏，完全隱藏。咁好似頭先我一路示範嘅比較 lady 啲嘅 style 咧，你都係可以拉翻開條拉鏈，咁就做翻一個有 lace 嘅一個 style 去連貫翻你上身嘅一啲 detail，係啦，你可以咁樣去安排。咁呢個靈活度相當之大，係啦。咁加上咧，佢嗰個腰位咧，腰位位置咧就做咗個拼色。同埋有個似啲叫咩咧？扣位呢啲扣要自己拉開咧，咁樣扣索緊啲咁樣嘅，係啦。咁你會見到佢再做埋拼色。如果你話襯簡單嘅 T 款或者正式嘅style 咧，你嗰個件衫容許你攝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做翻一個更加有 style 嘅一個襯托，係啦，有個性感啲啦，或者再有一個自己嘅風格。呢條裙咧嗰個百搭啲嘅玩款嘅味道，係啦係啦，玩款嘅味道咧都幾出神入化嘅，玩得係啦。首先係佢個 lace 啦，可有可以隱藏啦，係啦，又可以隱藏啦，又可以即係做翻佢一個比較型格啲嘅。咁如果好似頭先嘅一啲比較 lady 啲嘅 style 上咧，就當然唔係太適合露到呢一個位嘅，係啦。咁反之咧，一個襯簡單嘅 T 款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show 到出嚟，咁就即係你嗰個靈活性就會自己掌控得會比較全面啲。係啦，呢個咧係 free size 嘅，彈性相當唔錯嘅。咁呢個嘅扣位咧，呢一個扣位咧，你都可以即係再攞鬆少少，係啦。咁呢個咧後腹就半丈跟腰嘅，咁佢都相當之闊身嘅，係啦。咁個彈性度相當唔錯，係啦，好靚嘅呢個真係好特別，係啦。如果你都係中意啲特別嘅下身嘅，就真係唔好錯過，因為呢個款咧我一望已經攞咗翻嚟，已經攞翻嚟，因為即係其實睇佢個 detail 都知，可造之材，可造之材。咁啊呢個你拉到盡就大約去到膝頭大髀嘅，係大髀偏上嘅位置嘅。咁呢個就係最盡㗎啦。
咁呢個位咧亦都唔係少少嘅，係做翻即係一個開叉嘅 style。咁但係就唔使擔心嘅，係啦，唔使擔心嘅，佢嗰個安全性都係高嘅。咁如果你話即係唔想咁多嘅，咪少少咯，係啦，都係有佢嘅 detail 喺度嘅。咁我意思係話，就算你攞到最高咧，最頂嗰個位咧都唔使太擔心，係啦，都安全嘅。咁咪都係少少啫，就算你行下跑步嗰陣時都冇嘢嘅，即係追車嗰陣時都冇事嘅。係啦，咁後腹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一個 A line 嘅裙型，咁呢個咧係有少少似風褸料嘅，係啦，有少少似風褸料嘅，咁啊做翻一個 A line 少少泡泡地嘅效果，係啦，彈性度好好嘅一個 free size 腰圍位，咁個長度咧就大約去到小腿魚肚位落少少，魚肚位落少少嘅。咁我而家就襯咗個特別啲嘅羊皮珍珠，羊皮珍珠鞋仔，羊仔簡稱晒。咁就係啦。咁如果我影相嗰陣時咧，當然都係有襯我哋對超爆單嘅紳士鞋，咁大家都係參考下。咁我而家好快換埋呢個色先。係啦，呢個就一個色通，係啦。咁個 lace 呢個會突出啲嘅。呢個會突出啲嘅，咁呢個都係我已經係拉到最高㗎啦，最高個位，咁就都真係高嘅，都真係高嘅。咁我膝頭喺呢度啦，一半啦，再上嘅，係啦，咁嗱，其實咁樣望咧，都真係高嘅，隻口都窒埋，都真係高嘅。咁但係你問係咪好有危險性又冇嘅？咁如果你話擔心嘅咪咁咯，係啦，咁就大約膝頭上多少少嘅位置，咁都睇到嘅，係啦，有存在感嘅，有存在感嘅。咁呢邊就冇拉到，係啦。咁佢個拉鏈咧都跟埋色嘅，即係佢個拉鏈都跟埋色，咁所以好隱藏，又唔使話擔心即係好似單向性啊，即係你淨係有一個拉開或者個感覺係，即係你唔會話覺得我唔拉或者一定要拉嘅狀態下，咁你嗰個自主性會強啲，就佢個應該應該咁講，佢個拉鏈隱藏得好好，係啦，就算唔拉嘅狀態下咧，都係好順眼，係 yes 應該咁講，係啦，咁呢個就襯咗同一個色通啦，係啦，咁呢個杏色就都實嘅。好似有少少頭，係啦，極少，係啦，因為我自己有着啲內膽嘅，係啦，而家有着內膽，可能就淨係睇呢度，少，係啦，咁啊後腹係咁樣嘅一個橡筋腰啦，係啦，闊身嘅，咁彈性度都相當唔錯 ，free size 嘅，咁如果你中意襯同一個色通嘅，都可以參考下夏天必備嘅一個。淺行色，咁當然我自己就比較喜歡深藍嘅，我都知大家應該係比較喜歡深藍嘅，咁就不過真嘅嗰個 lace 咧就的確係呢個色咧就會突出啲，咁睇下自己中意邊一個啦。介紹鞋款啦，咁因為咧呢兩個咧係同一個嘅 collection 嚟嘅，咁平時我會分開，咁但係今次咧想大家睇得更加就係拍埋嚟睇得會舒服啲，或者可以知道個差別係乜嘢。咁我會即係都會着上腳俾大家參考，咁所以而家就一條片介紹晒嘅。咁啊兩個款，呢度兩個款，每個款咧兩個色，最緊要係乜嘢咧？就係一個珍珠款，珍珠羊皮嘅一個波鞋款啊，好舒服，軟身到不得了，係跳得係好舒服，係啊。咁呢個就極度之軟身嘅，因為係羊皮，全羊皮嚟嘅。咁可以睇一睇個款啦。咁我而家就係着住呢個嘅。咁佢喺鞋頭中間，喺鞋嘅中間部分咧就配襯咗一個型格啲有 style 啲嘅，咁呢個咧係hold 住咗喺上面㗎啦，sorry 係 hold 住咗喺呢度㗎啦，係啦，咁咪有個揈下，係啦 hold 住咗嘅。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珍珠，咁佢係喺嗰個鞋身度咧已經有㗎啦。咁你會見到係兩個色啦，呢個係米色，呢個係銀色。我着緊呢個咧係米色同黑色。咁呢個款咧就係羊皮嚟㗎，非常之舒服，軟到不得了。我冇咩用力㗎啦，係啊，好舒服。同埋咧佢嗰個軟身嘅手感啦，同埋最緊要着上腳咧，着上腳嗰下咧，雖然你望見好似好扁身咁樣，咁但係咧佢有緩衝㗎，係啦，有做到緩衝㗎，係呢一個少少嘅墊位啦。入面嘅內墊啦，都係軟身嘅，係啦，咁大家望下我，好軟㗎，係啦，好軟身嘅一個有緩衝嘅，係啦，即係唔係咬地，唔係覺得好扁，着落個即係着鞋
咬落地嗰陣時就覺得硬邦邦，冇緩衝做得好好，咁所以極度之舒服。同埋啦，都係講嗰句啦，你咁靚做得咁仔細咁 fashion 嘅一個款式，用咁靚嘅羊皮，但係你個底做得唔好都功虧一簣嘅，唔會咁樣嘅。呢啲都係照顧到好周全㗎。係啦，咁就同埋咧都係好軟身、好舒服嘅一個鞋底啦，成個嘅款式都係好靚，同埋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呢個色再靚啲，呢個啞白色嚟㗎，好靚啊！呢個啞白色係啊，真係好靚。咁呢個就係米色，呢個係珍珠光嘅，係啦，呢個係帶珠光嘅，呢個係珍珠白，呢個係啞白色。你睇下白都有幾多個層次，係啦，呢個係啞白色，呢個係珍珠白，不得了，不得了。好，咁我再仔細介紹下嗱，我而家着緊，哎呀，我而家着緊呢個款，我而家着緊呢個款，咁就係一個波鞋款啦。咁你佢個 sorry 佢個鞋型咧比較 slim 少少嘅，咁但係咧佢嗰個碼數上咧，佢闊咧。應該咁講，佢嘅型咧好似望落好修長咁，但係咧佢個鞋個闊度咧係足夠。不過我自己就建議大家揀大一個碼。咁點解咧？其實我自己咧係著翻235咧，我係 OK 嘅。咁不過如果你因為我同事咧試咧，咁佢着翻自己平時240咧係唔得啊，佢要着245。咁所以咧，如果嗱你同我一樣係正正常常嘅腳，冇話偏肉肉或者冇嗰個腳骨外翻或者嗰個波子骨唔正常係啦，冇波子骨嘅話咧，就建議嘅你揀翻正常碼。咁如果你話自己都有時會有啲肉肉啊或者個骨啊比較大啊，咁就建議揀大一個碼咯。咁好似以我為例啦，我平時係着開235、37嘅，咁呢個款咧我都係着翻235、37咧，我都係 OK 嘅。咁但係去到我同事啦，我同事咧就係平時係240腳，但係因為佢係肉肉腳，咁所以咧佢大部分嘅鞋咧都要揀大一個碼嘅。咁如果你話自己係着足碼嘅鞋着到240嘅，咁呢個款我就建議你着245，係245。咁係咪如果你肉肉腳啊，肉肉腳或者有骨位有嗰個波子骨，係啦，咁就建議你揀大一個碼，咁就會 OK 㗎啦。明唔明？唔明就 cap 圖問我，係啦，唔明就 cap 圖問我。咁呢個咧，佢因為咧你可以望翻咧，其實呢個款咧佢你望見咧係比較 lady 啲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唔係話真係好收。呢度都係我自己都覺得佢係幾足夠嘅尺寸嘅，係。咁同埋佢個質地咧都係軟身，係啦。如果你話自己想做得再靚啲嘅，你可以綁緊少少鞋帶。我而家就冇話特別去綁緊嘅，即係就正正常常係啦。我都係直上直落嘅，暫時都仲係直上直落嘅。咁我而家就着緊各自一邊啦，係啦，各自一邊嘅，好舒服啊！呢個真係非常之舒服。好。咁嗱，咁因為佢始終都係有珍珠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 casual lady 嘅一個 style，咁大家可以望多次，好靚，真係好靚。呢個就個感覺就 casual 啲，同埋咧你會見到佢係有網位嘅，咁如果你中意襯襪玩翻多少少花款嘅或者配飾嘅，咁亦都係有翻多一個嘅賣點，係啦，呢個就睇自己習慣。個皮真係好靚，呢個係帶珍珠反光少少。珍珠白嘅 style， 係呢個係啞黑色嚟嘅。好，講埋呢對啦。咁呢個款咧就兩個色，銀色同埋啞白色。呢個係真係啞白色嚟嘅，啞身嘅。呢個咧就靚嘅，係啦，反光銀色嚟嘅。咁大家嘅配搭咧都係有一個珍珠釘嵌咗喺上面啦。咁佢個鞋帶位置咧就係做咗 double line 嘅，係啦，兩行嘅設計。咁所以呢個咧就好似 Q 啲嘅，係啦，呢個款咧就再 Q 啲嘅感覺。咁當然啦，銀色嗰個觀感上就再出眾啲，係啦，咁我會換晒兩個嘅，咁呢個都係㗎，個碼數係相同嘅，即係都係呢一個適用於我頭先嘅一個建議嘅，咁我就換一換咗佢。哎呀，係咪對唔住照 ？sorry。嗱，咁而家咁樣俾大家睇多次啦。係啦，不過呢個就冇增高啦，呢個就冇增高啦，呢個都係直上直落就已經 OK。咁呢個都係就咁穿就可以。係啦。
嗱，如果你話嗱即時嘅感覺咧，其實咧呢一對嗰、個、鞋墊咧，我自己就覺得再舒服啲嘅，係唔知係咪啱啱即係頭先一路着耐咗啊嘛呢個，咁而家一換呢一對就覺得哇，好似又好軟啊，好舒服啊咁樣嘅感覺。咁呢個咧都係有緩衝嘅，係啦，個鞋底咧都係有緩衝嘅。雖然你望見同平時我嗰啲大嘅波鞋款咧，你覺得佢薄弱咗嘅，咁但係唔使擔心嘅，其實佢都係有個緩衝嘅墊位啦，同埋佢個內層咧都係有個好厚嘅一個軟墊，係啦，呢個係一整對都係有嘅。咁呢個好軟熟，羊皮嚟嘅，全羊皮㗎啦。又輕又舒服啦，又輕又舒服，個款又靚又特別，因為珍珠款珍珠波鞋款，一來係都要一啲設計㗎，係啊，即係唔係話你求其擺一啲珍珠落去就成事㗎，係啦，都要有啲設計㗎，咁就所以佢呢個組合係幾滿意嘅，望得幾舒服幾順眼嘅，又唔 over，咁亦都係見到佢嗰個心思位喺度，咁就係呢個啦，好啦，好靚啊，兩個色都好靚。但我係白鞋子嚟嘅，我覺得呢個啞巴色真係好靚，真係好有氣質。嗱，我而家諗到啦。如果你中意襯一啲比較日系啲而偏向 girly 嘅，你可以襯翻一啲有 ruffle 啊或者比較 fancy 啲嘅 lace 襪咧，哇真係好靚，好有畫面哦。係啦，襯一啲有 ruffle 啊、有 lace 啊、斯文啲或者日系啲嘅襪咧，好好睇啊，係好有畫面。呢個啞巴色真係好靚。咁呢個顏色又真係好型格，好特別，同埋佢個鞋帶咧真係揀得好好，鞋帶位襯得好靚。係啦，大家可以望一望我啦。係啦，都係好軟熟㗎，都係好軟熟。幾多時？都係好軟熟，跑步追車都冇問題㗎。係啊，好舒服嘅一個質地，都係嗱，你見到都係呢個色易睇，因為頭先黑色咧好實啊，唔係好覺得腍滋滋。係啦，佢咬地好舒服㗎，唔使擔心，做運動都得。係啦，同埋其實佢嗰個鞋籠咧，其實都真係夠㗎。其實佢本身佢係話俾我聽，即係佢由個供應商個批發又話俾我聽，呢個咧其實係正常版型嘅。咁不過因為我同事隻腳真係偏多肉啊。係，咁呢個都冇辦法，係啦。咁呢個就即係都係咯。呢個我真係會攞碼數翻嚟，係真係想試嗰個充裕度。我應該係咁講咯，想試個充裕度。你話正常，咁正常嘅標準係乜嘢咧？係啦，咁所以就真係要試俾大家咯。如果你話我自己都係要肉腳，或者我自己個骨位比較大，有波子骨，咁就建議揀大一個碼會比較合適啦。好舒服啊！真係好舒服，真係好舒服，大家一定要買，即刻睇下自己中意咩款。係，我自己好中意啊。係啊，咁呢個啊見到幾闊身，咁呢個要打底嘅，要打底嘅，呢個要打底嘅。咁啊，你見到佢嗰個夾位啦，咁但係咧其實都幾層次有細心考量，因為咧你見到通常啲拼接咧都係咁樣兜個圈噶嘛，咁佢咧真係喺側邊呢度咧就做咗呢個，雖然就冇話能夠解決到唔需要打底嘅問題，不過喺嗰個層次感上咧都幾有效果，係啦，幾有效果去展現到嘅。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係白色嚟嘅，另外仲有個黑色。咁呢個款咧佢個布料咧本身就係巢巢地嘅，係啦，咁所以都係我哋叫皺係啦，皺地嘅效果。咁你見到個版型咧都係非常之寬鬆。咁呢個咧就大約去到鎖骨上多少少嘅微企領嘅效果。咁講多次，要打底嘅，要打底嘅。咁佢成個咧就係一個大約去到手踭位左右嘅，相當之寬鬆嘅一個 oversize cut。咁佢喺嗰個膊位嘅位置咧就係啦，少少得膊位，跟住就係手袖延伸去到成幅嘅 lace，後幅都係有相同嘅做工，係啦，咁就係玩款嘅，咁所以飄逸感嘅感覺咧係好明確去展現到出嚟嘅。咁呢個款咧我自己就比較中意襯翻一個同樣都係 ruffle 嘅 style，咁我就襯咗個彩藍色嘅，係啦，呢個彩藍色咧其實都幾有層次嘅。咁嗱，我因為咧除咗個弧度之後，其實呢個款都係咁樣交疊嘅，係啦，交疊嘅，咁所以又好似好連到喎咁樣，咁所以就有咁樣襯出嚟俾大家。但係我照襯翻呢個波鞋，好舒服啊，係啊，真係好舒服。咁啊銀色又得啦，埋奶白色亦都好好睇嘅，咁就睇下自己係中意邊一個。
兩個都正，兩個都正。咁我覺得係嗰個彩藍色呢個配搭咧，都係令到嗰個款式咧神來之筆嘅一個 highlight 係啦，因為佢令到個穿搭有翻冇咁沉悶，增添翻顏色上去嘅。咁我而家呢個褲款咧，另外仲有黑色嘅，咁當然黑色都係好穩妥啦。咁啊黑色都係可以襯翻呢一個彩藍色嘅，咁我都會召喚俾大家睇嘅。咁啊掃多次啦，咁啊呢個係需要打底嘅，極度之飄逸嘅一個款式。咁 lace 嘅部分咧，因為佢係即係都貼住皮膚噶嘛，咁都係軟身嘅，好 soft 嘅一個質地，完全唔拮肉，完全唔拮肉，完全唔拮肉嘅，唔使擔心。係啦，咁我而家好快換埋個黑色先，係。係都係好有飄逸感嘅，咁我而家就襯咗個白色內搭，係啦，咁呢個就係少少微企靚嘅，咁都係少少巢巢地，咁啊布料本身就係巢巢地嘅，咁後腹嘅有個大延長啦，就冚晒成個 hip 位㗎啦。咁如果你自己中意可以浸翻黑色都冇問題嘅，咁呢個都係好軟身、好薄身嘅一個質地。飄逸感好有 style 嘅。咁如果你自己唔中意襯咁大嘅顏色對比，咁都可以撞翻黑色嘅。噔噔，係啦，呢個係日系嘅啞黑色嚟嘅，一個有弧度嘅，係啦，一個有弧度，腳位都係有嘅，係啦，佢唔係完全平腳嘅，成件嘢都係弧度，咁所以就好襯呢一類嘅線條。好襯呢一類嘅線條，咁如果你話中意襯翻斯文啲嘅，都係可以着翻一個比較型格啲嘅闊褲，係啦，我都係建議襯翻闊褲款嘅，咁就可以又做翻一個連貫性，係啦，做翻線條嘅連貫性都唔錯嘅。咁如果你話自己係中意襯翻收少少，亦都可以襯翻收少少嘅，係啦，收嗰啲蘿蔔咳，係啦，蘿蔔咳。咁令到個版型咧就有啲咁樣聚焦落去，因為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咁樣嘅，係啦，咁所以襯 A 啦嗰個線條就咁樣，襯闊腳都得。咁但係如果你話自己唔中意咁唔中意咁樣嘅，中意咁樣，咁我就建議襯翻一啲少少吊腳蘿蔔咳嘅一個西褲款，襯涼鞋又得，襯波鞋亦都好好睇嘅，大家參考下。因為始終呢個款咧，你咁樣望咧都係比較斯文啲，係我擺動到佢咁樣啫。係啦，我中意呢一種飄逸嘅輕鬆舒適，咁casual 啲嘅闊褲。handle 到係啦，如果你話中意斯文啲嘅版型咧，都可以參考我頭先講嘅，襯少少吊腳嘅個西褲款，襯涼鞋又得，襯斯文嘅新鞋咧都好好睇嘅。嗱，呢個都係好斯文嘅一個款式，咁我就換咗奶白色呢個珍珠鞋仔，係啦，咁我覺得即係斯文啲嘅感覺就好似襯翻奶白色合適啲嘅，係啦，大家都望一望，係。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就係一個雪紡嘅質地嚟嘅，講兩個色，我着緊呢個咧都係奶白色嚟㗎，咁啊另外呢個咧係粉紫色，係啦，香芋淡淡，好 soft 嘅，咁呢個嘅質地咧就係雪紡，咁佢喺個胸位度咧就係做咗個垂落嚟嘅，咁係隨意打個結就 O K 嘅啦，就唔使話再刻意綁多一下，因為咧其實嗱，你 close 心咁望呢一 part 同埋呢一 part，其實就係嗰個蝴蝶拉嗰個位，咁呢個就係佢隻腳啦，係啦，咁所以咧只需要好 casual 咁樣打個細結，咁就已經係完整嘅一個蝴蝶結形態。咁呢個款咧係少少 V 領嘅，咁但係就未去到話好尖鋭嗰個 cutting 啦。咁啊 U 啦，或者我哋叫 U 領啦。咁呢個款咧佢係做咗個入膊牛角袖啦，咁啊少少精緻嘅一個打褶位，咁有少少嗰種拋地嘅一個效果嘅。咁佢個做工就係咁樣，上身就係咁樣。係啦，個線條係咁幾有趣嘅，即係着出嚟啊，着出嚟嘅感覺。咁同埋咧，最有設計感嘅地方咧，就係頭先講嘅呢一個胸嘅呢一 part，因為咧佢做咗個蝴蝶結嘅版型。咁你會見到咧，佢平時嘅入膊牛角袖啦，連帶去到手袖嘅呢一個 cutting 咧，係做得好順暢嘅。係啦，其實就咁望咧，未必。即係覺得會係咁樣嘅，係啦，因為你可能即係獨立睇，我個手袖口係咁，個膊位係咁，咁著出嚟咧，我自己覺得嗰個手袖位做得好靚嘅，係啦，手袖位都係做得好靚。咁我冇膊位線啦，好 smooth 嘅線條，跟住延伸咧就去到手袖口嘅一個立體嘅效果，同埋我都覺得佢嗰個闊度咧拿捏得都幾好嘅。係，咁所以成個款式咧都係以斯文嘅 style 為主嘅。咁而家咧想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佢嗰個胸位位置，呢一個咧就係全開胸，就係真紐嚟嘅。咁同埋咧去到胸位嘅位置咧，呢度咧亦都有個斯文做工嘅一個壓接位，咁就係令到嗰個收嗰個線條咧做得更加靚嘅。咁成個款式咧都係一個
氣質感行先啦，斯文氣質感行先嘅一個主題係啦，校服就係咁樣嘅。係啦，都係有呢一個啦，都係好透嘅，係啦，都係好透嘅一個款式，咁就可以着翻bra top，係啦，着 bra top 或者着背心啦。我哋大家訂緊嘅 jelly bra 就要等等啦，係啊。咁呢個款如果你中意襯翻斯文嘅西褲咧，都係絕對合適、絕對可取嘅。咁我換埋呢一個，我自己就覺得呢個色靚啲嘅，係啊，呢個色靚啲。咁我哋睇一睇佢個效果，係啦，呢個粉紫色都好靚，係有啲霧面啦、soft 啲啦。咁嗰個蝴蝶結嘅 style 上就更加配合到嗰個顏色嘅氛圍啦，係啦，呢個都係帶紫紫粉粉嫩嫩嘅顏色，全部變得疊字係啦，不過都係透嘅，係啦，不過都係透，係啦，斯文啲嘅效果。咁如果你中意襯 lady 啲嘅 style 咧，不如就可以參考下襯呢一個花裙，係啦，咁樣襯都靚，咁樣襯哇好靚喎喂，咁樣襯好靚喎。哎呀，係啦，咁樣襯好靚喎，靚過咁樣襯喎，唔好講笑喎，真喎。哎呀，係啦，咁大家參考下，咁樣襯靚好多，係咁樣襯好有法式 style 斯文氣質感嘅，咁亦都可以照襯翻輕鬆嘅小波鞋，係啦，羊皮珍珠小波鞋款，咁樣都好靚，咁樣好靚。哦，咁樣襯靚啲，係啦，大家咁樣襯，係啦，咁樣襯。咁呢個都係粉紫色，咁啊我都係覺得呢一個嘅款式襯嗰個裙靚啲，咁啊大家參考下。嗱呢個咧就夏日感，係啦，好涼爽、輕柔、通透同埋涼快。通透就少少啦，未去到通透嘅，但係呢度就低啦。係啦，呢個係我哋嘅 jelly bra，係啦，咁就低嘅。咁但係因為我呢個都高嘅，咁所以又冇話啲咩好尷尬，又冇話啲咩花邊，咁所以都係平實，好平實。咁啊呢個夾圈咧，佢就 cover 咗喎，你見唔見到啊？係啦，咁呢個夾圈其實低嘅，不過其實佢有做一個 layer 俾你，咁所以都安全嘅。不過係反而就去到個胸度，係啦。咁但係你問係咪好有尷尬？我又冇嘅，因為始終我直又唔係着啲好 fancy 嘅款，都好平實。咁又唔係話有啲咩 push up 係啦，咁就正正常常咁，所以都係好舒服嘅一個效果。唔暴露嘅係啦，唔暴露嘅。咁呢個款咧係做咗個 ruffle 領位，係啦。咁但係佢就唔係話做到企領嘅，因為佢都係一個 V 領位，做咗圓領後腹嘅圓領延伸，做咗個 ruffle 嘅。咁呢個款咧佢係一個膊位線向下跌嘅，係啦。呢個跌嘅範圍咧都係跌得比較多啲嘅一個狀態啦。咁呢個就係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嘅 V 領位，咁啊微企領嘅 ruffle 啦。好密嘅打褶效果，係啦，咁上身咧就係咁樣嘅。我着緊呢個咧係啡少少啞身嘅，係啦，灰灰啡啡嘅，係啦，我哋叫淺嘅奶茶色啦。咁後腹就係有個延伸嘅狀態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好滑身嘅麻面料嚟嘅。係啦，呢個係麻棉嘅質地，咁所以就係好輕好飄逸嘅效果。咁呢個就其實個布料都係好舒適嘅，又唔透嘅。咁不過係嗰個 V 領位咧，就可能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啦。其實呢個佢都係好 care 㗎啦，係啦，真係好細心好 care 嘅動作，係啦。咁所以就呢個位就可以自己着翻內衣就解決到嘅。咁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嘅一個跌膊位線係啦，就唔係呢個膊啦，係啦，跌膊頭位嘅呢一個。咁呢個咧亦都係有翻一個正常嘅膊位線嘅，係啦。咁所以嗰個布料啊，揀翻麻棉嘅質地。咁呢個麻棉料咧都係比較滑身啲嘅，係啦，比較滑身啲嘅一個麻棉質地，輕柔飄逸易打理嘅。同埋呢個咧佢係帶少少光感嘅，靚靚地身少少，係啦，少少。唔係完全嘅即係同平時嘅日系應該咁講係啦，佢唔係日系嘅嗰種麻棉質地，係啦，呢個係麻棉嚟嘅，不過佢係偏滑身少少嘅。咁如果你話夏天真係好中意通爽啊，係啦，即係唔好焗啊，唔好塌，係啦，涼涼爽爽嘅寬鬆，咁呢個都係好舒服嘅，係呢個都真係好舒服，以舒服行先，但係亦都係有翻 cutting 嘅 detail 喺入面嘅。咁我快換埋個藍色，係啦，呢個藍色都係襯晒成個色通出嚟，好靚嘅。咁咪呢個都係麻棉啦，你見到都係有啲飄逸啊、線條啊、弧度啊，咁所以撞得好好。係啦，呢個就呢條褲好似咁樣撞最靚，係
係啦，咁樣撞最靚嘅一個效果。咁 OK，anyway 係啦，咁都留意翻啦。咁呢個 V 領位咧就真係低嘅，就建議着翻可能 jelly bra 或者着翻 bra top 款，咁都係輕鬆嘅，係啦。咁呢個款咧個夾圈都係低嘅，不過咧佢又設計咗個 layer 喺個夾圈位，咁所以又唔會話真係做到好穿透。咁呢個款咧都係就做翻少少精緻啲嘅一個 ruffle 線條為主嘅，後腹延長，布料好舒服嘅一個馬面料，亦都係唔吉肉，係啦，就咁着就已經 OK 㗎啦。個版型咧乾爽利落，版型乾爽，布料乾爽，布料乾爽，版型利落，咁啊麻面料啦，咁啊係一個透氣到好舒服嘅一個質地嚟嘅。呢個藍色都係好有氣質感。咁如果你中意，就可以咁樣少少，咁樣係嘛？可唔可以咁樣？不是太好，係不是太好。OK，係啦，咁樣就已經係好舒適嘅一個穿搭。係啦，呢個褲款咧係比較有趣嘅，咁我都同大家講聲嘅。呢個款咧係一個膠碟款嚟嘅，係啦，膠碟的，係啦，即係你問有冇危險咧？因為呢度咧其實佢就車埋咗嘅，車死咗嘅。咁所以又冇話好危險，咁但係你問即係我都係如實啦，係我都如實咁樣講嘅，咁就去到呢一度咧就已經係車住咗㗎啦。咁你問係個開叉，咁係開叉嘅，咁但係就係膠碟嘅開叉，咁但係即係正常嘅狀態啦。如果你話咩唔正常咧，踎低，我幫大家試咗啦，踎低咧有少少嘅，咁我整一整翻件衫，踎俾大家睇先。因為即係我都有試過行咧，都即係正常嘅，因為佢唔係話唔係話輕易就開到啊，係啦，唔係輕易就開到。咁如果你話唔咩嘅位置為之，或者咩嘅動作為之唔正常咧，就係踎低，係啦，踎低就係真係做咗個開叉就會出咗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正常行路、跑步或者追車啦，冇話跑步追車嘅，咁可能就即係冇問題嘅。咁唯獨成係踎低。係啦，咁大家就留意啦。咁我幫大家試一試咗，有追車跑步咁樣去試下嗰個效果，係啦，即係正常咯。係啦，咁唯獨成日踎低就真係有個開叉嘅狀態咁。係啦，都要講聲啦。咁呢個咧係麻棉嘅質地，不過呢個就冇袋啦，因為佢冇咗個呢一個嘅插袋位。咁就喺後腹，係啦，後腹就有兩個 pat pat 袋。係啦，呢個咧就係麻棉嘅質地嘅。咁除咗個 layer 之外咧，咁佢個褲腳位咧，亦都係按照翻一個弧度嘅線條嘅，係啦，呈現一個弧度嘅。後腹都係有延長嘅，咁大家都可以望埋。係啦，我個後腹咧都係有弧度同埋延長嘅一個效果嘅。咁呢個咧係雅身嘅顏色嚟嘅，雅黑色、彩藍色，係啦，咁係比較鮮少少嘅，飽和度偏高嘅。咁呢個咧就係 free size 嚟嘅，彈性度相當唔錯嘅。等等係啊，彈性度相當唔錯嘅一個延伸，同埋都係比較闊啲嘅，係啦，比較闊啲同埋但係延伸好好嘅一個狀態，係啦。咁個版型咧係靚嘅，真係靚嘅，因為佢 show 晒成個嘅線條啦、個弧度啦，甚至去到褲口位嘅嗰個剪裁或者嗰個線條啦，係啦，佢計算嗰個線條咧都係好靚嘅。咁甚至係而家你見我企直嗰個人咧，其實一啲都唔塌㗎。係一啲都唔塌嘅，佢都係 hold 翻起，都係有回彈嘅，佢都係彈翻起㗎，係啊，唔塌肉嘅。咁所以你話即係正常行路嘅狀態咧，就呢啲位都冇事嘅，係啦，呢啲位都冇事嘅。咁都係會即係講聲 show 晒個可能性俾大家知道啦。咁呢個款咧就係一個麻棉嘅質地，偏向日系，但係亦都係有翻個線條感嘅一個款式嚟嘅。咁我自己個配襯方向咧都係偏向 casual 少少，但係 casual 嘅 style 咧，好似我而家呢一個咧都係以 ruffle 嘅線條啦，或者玩延伸為主嘅，係啦，延伸為主嘅。其實我呢個都係靚嘅質地嚟嘅，雖然係麻棉，但係麻棉都有好多唔同層次。呢個都係靚嘅麻棉料嚟嘅，係啦，你見到唔巢㗎。係啦，後面都唔巢，咁都係一個好舒適。即係如果你自己係中意比較輕鬆啲，唔想話太 lady，唔中意 lace，但係對一啲 ruffle 嘅少少點綴咧都係 OK 嘅 buy 嘅，咁亦都係可以參考下。簡約嘅風格之餘咧，亦都係有翻女性嘅線條美節，亦都係配襯得幾恰當嘅，係啦，唔 heavy 唔難消化嘅。咁係，咁講翻條褲，係啦，咁呢個就黑色。好，咁我 show 多次個腰圍啦，嘿，彈性度相當之好。彈性度相當之好嘅，咁你都可以照襯翻比較 lady 啲嘅可愛啲嘅波鞋仔，或者厚底嘅紳士鞋，甚至一啲大嘅厚底嘅型格嘅波鞋款又得，Converse 款都係好合適嘅。咁我換埋黑色俾大家睇，係啦，可以睇埋啦。而家
企直個人，係啦，企直個人。咁你會見到其實都係 A line 嘅線條。咁除咗個褲腳位啦，同埋個交疊位之外咧，佢成個嘅版型咧都係好優美嘅，係啦，唔會話做到去偏向因為麻棉嘅質地而有太日系嘅感覺，係啦，唔係太有日系嘅感覺。咁雖然佢呢一個位咧就嗱都試俾大家睇啦，踎低咧真係開叉嘅，係啦，真係會見到個開叉位嘅。咁但係咁樣攝一攝咯，係啦，即係你自己留意翻咯。咁即係正常嘅行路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你咁樣就有嘅，咁樣少咦？我頭先有㗎，少嘿嗱咁樣係啦，有少少嘅。咁但係都唔會話做到係即係好暴露嘅感覺係啦，因為其實佢呢度都有釘死嘅，不過都係佢係膠疊款嘅，膠疊啊係啦，膠疊咗嘅。咁啊掃多次個腰圍啦，彈性度好好嘅，好舒適，呢個就不用懷疑㗎啦，不用擔心嘅。咁呢個就係實色啞黑色，唔透，唔需要額外打底，質料都係好滑嘅，因為都係啦，麻棉有好多個層次嘅。呢一件同埋呢一件咧都係麻棉，但係都係一個比較高質素嘅。咁甚至你見到咁樣攝呢啲都唔巢，係咪？咁就係靚嘅，係啦。咁大家睇下自己中意邊個款啦。係換咗個夏日感啦，我照襯呢個小白鞋㗎，都襯得好靚㗎，襯得好靚。咁影相嗰陣時多少少變化嘅，係啦，有襯下其他嘅。咁呢個就主推啦，係啦，呢個鞋仔就主推啦。咁想 show 俾大家睇咧，襯一個花系嘅圖案。咁呢個咧亦都唔算話係太 lady 嘅，即係唔算話係太極端啦，唔係太 over 係啦，唔係太 over 嘅。咁呢一個咧就有翻少少度假風，輕鬆啲夏日感嘅夏日感度假穿搭。咁呢個就係花系圖案為主嘅。咁我而家就襯咗個花裙啦，花圖案啦，花圖案啦。咁啊呢個就清新清爽清新嘅顏色啦，呢個係氣質感嘅藍色啦。咁呢個都係麻棉嘅質地啦。咁呢個係個三腳位置咧，亦都有翻個索帶嘅。咁呢個係橡筋嚟嘅，噔噔噔噔，係啦，係一個橡筋嚟嘅。咁我而家就索一索俾大家睇埋啦。咁呢個咧喺內層嘅，係啦，即係你屈咗入去可以做翻泡泡嘅線條。咁如果你好似我而家咁樣咧，襯翻個比較 lady 啲或者度假 feel 啲嘅，咁襯裙嘅感覺咧就比較建議屈入去多啲嘅，係啦，因為泡泡嘅線條咧襯落個裙款嘅cutting 度咧，嗰個連接性、連貫性咧就會更加好睇嘅一個示範，係啦。咁比起因為冇攝或者冇索咧，個感覺會比較似 T 嘅，咁所以呢一個嘅版型上咧，咁亦都係可以配襯一個日系嘅泡泡裙或者一啲簡約嘅風格。咁如果你話中意襯裙嘅話咧，都可以做翻喺三腳個位置做翻索咗入去，係啦，泡泡嘅線條咧，令到嗰個層次咧就會豐富啲，係襯裙特別好睇嘅。咁同埋佢嘅隱藏式嗰個效果咧做得好完善嘅。咁呢個款咧就係但係短袖款嚟嘅，少少得薄，都唔少嘅，整跌薄款嚟嘅，咁就係麻棉嘅質地，咁啊一個大嘅花圖案，相當之搶眼。咁所以如果你中意襯翻一個有夏日感啦，但係唔想太 over 嘅，呢個都算係簡約系嘅，即係佢圖案夠觸目，但係個線條感啊或者個配飾上啊，相對係比較易接受啲嘅，係啦，唔會話太 over 嘅。咁啊喺呢度咧就撞翻個誇張少少、顏色豐富啲嘅一個裙款，係啦，咁就 balance 得好好，即係成件事好似剛剛好咯，係啦，剛剛好嘅一個狀態。咁你可以襯翻我呢個嘅小白鞋，係啦，小白鞋。或者襯涼鞋款都係好舒服嘅，呢個就有袋嘅，好舒服嘅一個裙款，好靚嘅呢個。無論係我而家呢個色啦，或者清新嘅灰綠色，清新嘅綠色咧，都係好好睇，係真係好有夏日感。咁呢個就係麻棉嘅質地啦。其實咧，佢個領邊位置咧有少少 detail 嘅，就好似拼領邊嘅效果嚟嘅。你可以 close up 睇埋啦，睇埋個 pattern 啦，係啦，呢個係一個拼色嘅印字嚟嘅。咁個領位設計就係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三腳，嗱反咗出嚟就係個三腳。咁如果你唔中意索嘅，都完全冇問題嘅，你可以簡單當佢係一個 T 恤嘅版型就已經係恰當，係啦，好恰當。咁成件衫嘅版型都係寬鬆嘅，咁呢個就索咗就有個彈性喺度。咁個布料咧係麻棉嘅質地，完全唔需要額外打底嘅，都係軟身嘅質地。
係啦，呢個布料咧就冇彈性嘅，咁我係三腳位咧加咗個橡筋，咁所以就有個延伸。咁布料本身咧就冇彈性嘅，胸闊夾圈都相當之充裕，咁所以係極度之舒服，亦都好適合夏天。係啦，如果你話呢個咧呢個版型咧算係因為佢個圖案，的確係因為佢個圖案咧可以配襯到裙。我自己係咁諗嘅，因為呢一個裙咧，你都覺得係一個好有度假風情，好陽光與海灘，好輕鬆，真係好確切夏日感嘅一個存在。咁如果你話簡單襯 T 款嘅話咧，咁呢一個咧的確係一個幾好嘅組合，係啦，幾好嘅 partner 嘅關係，係啦，幾有趣，幾有趣。冇講啦，冇講啦。好，咁我而家換埋個灰綠色。係啦，更正一下，更正一下，呢個係淺綠色，係啦，唔係淺灰綠色，佢都有少少雅身嘅，係啦，但係即係如果你咁講，都係偏向綠色、淺綠色，係啦，都係面少少灰咯，係，但係個感覺比較清新，係啦，比較清新。而家咁樣睇冇色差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攝三腳或者唔中意做索橡筋嘅，咁呢個咧佢嗰個橡筋位咧都隱藏得好好嘅，因為佢喺內入面係啦，咁所以都有個幾順眼係啦，幾順眼嘅一個效果，唔會話突咗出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T 恤嘅版型嚟嘅，咁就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咁所以一看似係簡單嘅一個 T 款，但係其實佢啲 detail 位咧都係做得幾細緻嘅，幾有心思位嘅。係啦，呢個都係麻棉嘅質地，係你而家咁樣襯都好靚，好清新，係啦，涼鞋又得，波鞋仔又得，係襯身試又得，好靚。而家呢一個我自己都係好推介呢一個嘅配搭或者呢一個咁睇下你，因為咧呢條裙咧真係好抵死，咁啱就真係綠色同藍色都有，咁所以咁啱真係兩個都撞得好靚。咁呢個就清新啲，係啦，呢個就再有氣質感啲嘅，咁就睇下自己中意咩嘅風格啦。我覺得呢個綠色都係幾靚。幾有驚喜，同埋真係幾 fresh 嘅一個效果。咁呢個都實色㗎啦，實色唔透嘅，清新。係啊，呢個係直紋配花花，係咯，都照襯翻呢個波鞋仔嗱，一個斯文啲嘅效果。咁呢個咧，除咗襯花裙之外咧，咁當然真係正式都係must have嘅其中一個配搭啦。咁喺講翻個款之前咧，都想大家留意咧，呢一個咧係有個小斗篷嘅效果嘅，係啦，呢個係咧全開胸嘅一個 blouses 款恤衫款嚟嘅。咁呢個咧就做咗隱藏鈕，呢度咧係打得開嘅，係啦，咁樣俾大家睇。噔噔，係啦，真鈕冚住咗嘅，係啦，做咗個隱藏鈕款。咁佢成個款式嘅設計咧，最靚嘅一個小 highlight 位咧，就係佢領後位、頂鈕位嘅呢一個珍珠，咁係做咗明確嘅鈕嘅線條，係啦，咁啊 show 咗出嚟。咁其他咧完全係隱藏咗嘅，咁啊做得好乾淨利落。咁加上佢個斗篷嘅呢一個 layer 咧，亦都係加咗呢一個嘅框位，係啦，咁就令到個線條感咧更加一致性嘅線條感好強烈嘅一個表達，係啦，咁呢個咧就有啲斗篷 feel 嘅，係啦，斗篷 feel。你覺得你覺唔覺得咧？覺得sorry 棘住，你覺唔覺得咧？我而家着出嚟咧，呢個斗篷款咧係有少少福爾摩斯嘅味道，係啦，咁當然福爾摩斯嗰啲係即係正式啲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好似有條紋㗎，我記得。係啦，咁呢個款咧，如果你話襯正式嘅話咧，都係一個相當唔錯嘅，都好穩妥啦。咁同時間亦都係可以再即係 focus 睇到你個胸領位或者小斗篷嘅 cutting。咁但係咧，如果跳脱啲，係啦，咁當然夏天襯花裙咧，都係一個好斯文嘅配搭。因為呢個裙款咧本身都係已經係自帶氣場，係啦，佢個效果係即係當然同正式有好大嘅對比啦。咁睇下你自己當下想 show 咩嘅 style 嘅啫，兩者間咧都唔衝突嘅。呢個係有翻少少度假風，但係佢個款式啊都係好清雅嘅，因為佢個 pattern 係好似山茶花嘅排序，係啦，定牡丹。我係啦，咁就係比較大啲嘅，同埋我覺得係好有氣質，又好有斯文溫文爾雅嘅嗰種效果。咁呢個正式咧就可以襯托翻個穩陣嘅斯文穿搭。咁就睇下你自己中意邊一個嘅配搭。係啦，呢個係隱藏嘅，打開就係啲鈕咯，咁係真係正常嘅全開胸嘅一個恤衫款式嚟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斗篷，咁呢個夾圈咧就低嘅，同埋個衫身咧都有啲透嘅，咁就留意翻啦。咁如果咁樣冚咧就係去到手
excuse me，係啦，咁就去到手臂位上少少，係啦，啱啱差唔多短袖位，係啦，短袖版型嘅位置。咁你會見到咧，佢個用布咧係比較多嘅，咁所以咧真係好有成個半圓形嘅嗰個小斗篷啊，好有福爾摩斯嘅嗰種味道嘅。係啦，咁呢個就深藍色啦，配襯深嘅直紋，呢個咧就淺藍色，配襯嘅拼邊咧就係米色嚟嘅。咁我換埋呢個色。係啦，呢個就係白色，白色咧就係配襯咗淺色嘅直紋嘅，咁佢嗰個領位、拼邊、主軸係啦，骨位都係用白色嘅，咁就都係透嘅，都係好透嘅。咁呢個嘅質地咧都係薄身嘅，少少紗嘅感覺嘅，係啦，再薄啲嘅紗布，係都係軟身。呢個透嘅，透氣度好好嘅，咁大家都可以望下。咁係夏天最薄嘅質地㗎啦，係啦，夏天最薄嘅質地嚟嘅。咁就大透咯，係啦，真係透嘅。咁就建議着翻 bra top 或者着jelly bra 即係 low cut 嘅嗰款都係好合適嘅。咁攝衫俾大家睇啦，係啦。咁我拼下襯呢個都好啦。我自己覺得即係呢一個咧就比較。溫文啲係啦，因為呢個咧係好清嘅一個花嘅圖案。如果你話有個性感啲嘅就呢一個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兩個咧都係配襯呢一個嘅特別嘅小斗篷效果咧，都幾有驚喜嘅，就唔好話好單一，淨係建議大家襯西褲係啦。雖然西褲都得，咁但係如果你話有一個想 fresh 啲或者想嗰個效果更加突出溫文 lady。氣質感嘅係啦，咁呢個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有個性感啦、有特色啲嘅一個 cutting。咁你可以喺嗰個腳位度做翻一個係啦效果，延伸個 lace 嘅部分，咁可以做翻少少隱藏嘅一個好似彩蛋款咁嘅一個狀態，都幾有驚喜。呢個款係幾特別嘅，真係。係啊，斯文好靚嘅一個效果，線條感都好好嘅一個斯文 blouses 款。咁呢個咧，佢喺個領口位咧就有個少少嘅 highlight，咁一定係睇到嘅，令到成個款式我自己覺得啊嗱，少少挑剔，大啲會再好啲，係真係大多少少會再靚啲。呢個就清雅精緻啲，咁但係我覺得大啲嗰個搶眼度咧就會更加吸引，大家留意下啦。呢個咧我都係照襯翻呢個裙款，咁啊都係照襯翻呢個小白鞋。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就係一個拼布嘅設計嚟嘅，咁喺胸側嘅位置咧就做咗個大幅度嘅一個 lace 闊身嘅。咁呢個咧佢雖然係只係做咗一層，雖然佢只係做咗一幅喎，冇話double layer。咁不過佢呢一個嘅對比咧，咁嗰個excuse me。嗰個層次感上咧都係幾有幻覺，幾能夠令我覺得佢係兩層啊，係咪啊？呢一個漸變我就覺得我初初以為覺得係兩層，跟住咁樣嘅咁啊係幾有趣，係啦，漸層嘅效果雖然係一幅個，但係佢亦都有佢自己嘅一個特色，係啦。咁嗰個胸側去到另外一幅嘅，去到後腹嘅位置咧，咁就係一個雪紡嘅質地嚟嘅，布料咧有彈性嘅，係啦，咁但係唔透嘅，係啦，都 OK 唔透嘅，咁係其實係就係爭中間主軸個部分啦。我呢個係白色，咁另外我呢個係黑色嚟嘅，咁我呢個白色咧就有少少透嘅，有少少透少少，係啦，咁呢個咧就係雙面料都係有彈性嘅，咁啊雪紡咧都係有彈性嘅，咁就完全唔太肉，咁我放鬆晒個人咧個手就係咁樣嘅，係啦，呢邊好似耷耷地。係咁樣好啲，係啦。咁啊做翻一個寬鬆嘅 oversize cut，咁係咪好在咧？因為呢一個係斜 cut 喺胸側做翻斜 cut 嘅線條，咁黑色會更加瘦添，係啦。咁如果你中意做翻即係自己中意着寬鬆嘅 oversize cut，但係亦都想收翻個線條咁靚啲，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絕對有驚喜，亦都幫到手嘅一個配搭。呢個咧就攝唔攝衫都冇咩所謂嘅，係啦。即係呢個就真係睇習慣，睇自己個習慣，攝又得，唔攝又得，係啦。呢個嘅 lace 嘅柔軟度係啦，都係配合到嘅，就唔會話蓬起降起嘅狀態。後方係咁樣嘅。
嗱咁啊三身咧就係、顏色對比，咁其他側骨嘅位置咧係完全相同嘅。咁我而家就着咗個清清地嘅花裙就已經 OK 啦，因為始終咧呢一幅都係 lace，咁所以下身襯翻花裙咧都係合適嘅。咁今次咧除咗我而家着緊呢個花裙之外咧，亦都有個碎花嘅，係啦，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大花定細花，係啦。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大嘅，即係呢一個 pattern 上啊，我自己比較中意大花嘅。咁啊，睇下自己個喜好，咁呢個都係幾建議下身襯有啲特色啲嘅，係啦，因為其實都幾 dry 嘅，係啦，咁可以下揀翻夏天色彩豐富啲嘅元素花或者顏色，係啦，都可以大膽嘗試。咁啊呢個佢已經有款式，又唔算太冇嘢睇，但係亦都係比較素色，咁所以如果你話下身襯得豐富啲嘅嗰個穿搭上就會亮眼啲嘅一個效果，係啦，呢個係黑色啦，黑色正如我講啦，係再瘦啲嘅，係其實件衫個版型好闊㗎，咁不過真係cutting 做得好，剪裁做得好，咁就係就算有一個寬鬆嘅版型咧，你視覺上咧都已經有翻一個幾修飾嘅，幾有修飾效果嘅一個穿搭，係啦，同樣都係襯翻呢個花裙啦，都好靚嘅。咁如果你中意再度假 feel 啲嘅，再度假 feel 啲嘅襯涼鞋啦，係啦，就更加正嘅一個效果。呢個都好舒服。少少偏向推介黑色嘅，因為即係呢一種嘅線條計望落去嗰個效果就真係再顯瘦啲嘅，係啦。咁呢個就同樣都係拼咗雪紡嘅質地嚟嘅，係啦，布料有少少彈性，咁成個版型咧非常之寬鬆嘅，咁冇駁位線嘅，可能你當佢喺呢一度就已經係個接駁位咯，呢度就冇嘅，咁所以呢一度咧，咁你會覺得成個膊頭咧窄咗好多，咁啊大約喺鎖骨就已經係個駁位線啦，我覺得窄咗好多咯，跟住去到胸側一路咁樣收落去，成個人都係扁晒咁樣，係啦，咁手袖就正正常常啦，正正常常嘅一個短袖版型嚟嘅。係啦，咁都涼爽嘅。呢個就呢個夾圈都要 show 俾大家睇，少少咯，少少低咯。但係因為佢個手袖口咧唔算太大，咁所以亦都唔會話覺得好擔心咁樣嘅情況。我覺得咁樣攝衫個效果都好靚。大家就留意一下，我自己比較推介黑色嘅。大花花圖案，咁呢個咧好清雅嘅，我山茶花係我有少少唔肯定嘅係山茶花或者係咪牡丹，我自己就覺得應該唔係牡丹嘅，偏向覺得係山茶花嘅風格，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free size 嘅，咁係一個好清雅嘅圖案配搭啦，顏色配搭咧都係一個好易 handle 嘅一個位置，咁佢係一個有袋㗎，係大家最緊要就係呢一句有袋㗎，咁呢個咧佢係大家睇一睇先啊。佢係我記得係有裏布嘅 ，yes yes，係啦，佢係有裏布嘅，咁就大約去到膝頭對上多少少嘅位置有裏布嘅，咁呢個咧個裏布咧就跟埋去到做袋位，係啦，做袋位嘅，咁呢個咧係一個滑身嘅一個恤衫料嚟嘅，滑身嘅一個恤衫料，咁佢有翻一個打褶。係啦，密集嘅打褶，咁呢個就一層嘅，係啦，就唔係平時蛋糕裙就可能通常就3層嘅，呢個就一個 cut 就2層咯，係啦，一個 cut 1層2層，呢度一個 cut 嘅，咁係腰圍位置咧就橡筋腰，噔噔，係啦，腰圍位置就全橡筋腰嘅，彈性度相當之好嘅，係啦，咁呢個係連埋個裏布㗎啦，係啦，連埋個裏布㗎啦，咁所以就唔使擔心嘅。咁呢個就實色啦，實色唔同咁啊，非常之清雅嘅款式，咁亦都唔使太大負擔，係啦，咁我覺得花裙好似好難 handle，特別係大花，咁可能就個心理負擔會唔會比較大？咁我一路咧都係襯緊呢一對小白鞋，係啦，咁如果你中意嘅都可以襯翻斯文嘅涼鞋，都絕對冇問題。咁加上呢一個花咧，相對係比較清雅啲，佢係米米地色、藍色、深藍色底色嚟嘅，米米地色嘅一個山茶花配襯咗綠色係啦，葉嘅配搭，咁成個款式嘅配搭咧都係好清雅、溫文、氣質感。如果你想塑造到度假風嘅，絕對冇問題。襯翻涼鞋同埋一啲有少少民族 feel 嘅，係啦，你個上身要夾翻嗰個 trend 嗰個 theme 係啦。咁其實成個嘅配搭咧都係好 friendly 嘅，無論係好似我而家咁襯 lady 嘅，我甚至係襯小白鞋啫。係啦，咁所以佢嗰個覆蓋程度、覆蓋嘅範圍咧都係比你想象中好嘅 friendly 好多嘅。咁我都係好推介嘅呢一個裙款，都係啦，裙款啊或者有 pattern 嘅嘢咧，都係可遇不可求嘅，都係睇啱 pattern 就加入今日尺。
加入購物車就 O K 㗎啦。係啦，咁呢個嘅裙擺咧都係相當之闊嘅，咁因為佢打褶嘅呢個咧都做得好密，係啦，個裙型都好靚，唔塌肉，係啦，加上佢有裏布啦，係啦，就唔會啜嘅，嗰個 style 咧都係好到位，係啦，個 style 都係好到位，無論係好似我而家咁襯 lace 或者其實襯呢個都幾靚嘅，我自己覺得。呢個係咪都有少少民族 feel 啊？係啦，呢個背心歐花嘅背心款。係啦，哎呀呀，係啦，歐花嘅背心款，咁你可以咁樣襯啦，咁樣襯啦，或者再即係襯翻涼鞋款，襯帽，或者如果你想 casual 啲嗱，好似我而家咁，你會覺得呢一個咧係歐花比較lady 少少嘅又得，你當佢民族 feel 又得。嗱，咁我哋再講埋對鞋。我而家如果照襯波鞋款嘅話咧，你可以襯 cap 帽或者山系嘅帽款。如果你襯涼鞋嘅，我就建議你襯草織帽。係啦，你就可以用翻呢啲小細節位咧，少少嘅飾物咧去配搭。咁再睇埋你拎咩袋，係啦，你拎嘅細嘅小香風嘅又得，係啦，斜孭嘅小香風，你可以就再轉翻對有少少爭嘅涼鞋又得。所以變得好犀利，我講緊係就係咁樣襯落，係啦，我講緊呢兩樣不變，裙唔變，背心唔變，咁都可以再玩翻，用小配件去搭救翻你當日想塑造嘅穿搭，好易 handle 嘅啫，真係好易 handle，一啲都唔需要大負擔，好易 handle，最緊要係啱 pattern，啱 cutting，加入購物車，搞掂搞掂，係啊，咁啊一啲都唔使擔心，呢個係好信心推介俾大家嘅一個靚靚山茶花氣質感嘅一個裙款。嗱，清新嘅蝴蝶結係啦，咁亦都有氣質嘅蝴蝶結。咁呢個蝴蝶結款咧係一個燙印上去嘅，係啦。咁佢除咗有珍珠嘅 detail 喺度之外咧，亦都有 bling bling 效果㗎，係啦，真係 bling bling 嘅。咁呢個咧係燙上去嘅，咁啊 show 埋少少俾大家睇一睇啦。係啦，個燙好似燙漿係啦，燙上去嘅。咁呢個嘅手袖咧亦都用翻一個刺繡嘅蝴蝶結 style 咧去連貫翻佢，係啦。中間主角位係啦，咁呢個咧就係用咗恤衫布，咁呢個係刺繡嘅做工嚟嘅，咁個手袖口咧就有個橡筋，咁但係唔使擔心嘅，係做下款嘅啫，係啦，完全唔掂到肉嘅。咁同埋咧，佢呢一度咧係兩拍嚟㗎，係啦，兩拍呢度有個剪裁嘅，咁就令到佢嗰個線條咧就會做得再仔細啲，同埋有翻少少泡泡地嘅效果嘅。咁另外一個 detail 位咧，就係大家可以望埋咧佢三身嘅呢一 part，三身嘅部分。咁呢一個咧，藍色咧就係有少少混色喺上面嘅，就唔係完全嘅純色，係啦。咁呢個淺綠色咧就係純色嚟嘅，咁就比較清新啲嘅。我而家就襯咗個花裙，係啦，呢個就民族風嘅碎花裙款。咁呢個就清新啲，係啦，因為呢個咧係花碎花啊，咁我就想將細嘅花連帶咗喺細嘅蝴蝶結仔上面，係啦，咁我就有咁樣襯俾大家睇嘅。咁呢個係一個雙面料啦，係啦，布料嘅質地咧非常之舒服嘅，亦都有翻個弧度，咁佢弧嗰個 shape 咧都幾有幅度，係啦，個對比都幾有線條咁樣去 show 到出嚟嘅。咁我個盤骨喺呢一度。係啦，但係都安全嘅，係啦，都安全嘅。咁後幅就咁樣啦。咁呢個嘅款式咧，佢個布料咧唔需要額外打底嘅，就咁着就得㗎啦，都完全實色嘅。咁而家咧可以望埋手袖嘅部分咧，呢個色咧就明確會見到有一個骨位嘅接駁，係啦。咁垂直嘅咧就會見到少少微泡泡嘅一個效果。咁手袖口嘅位置咧就係橡筋嚟嘅，係啦，就完全唔貼，係啦，唔貼手袖，唔貼手臂嘅，係啦。咁啊。非常之得意嘅，係可愛啲嘅，係可愛啲得意啲嘅一個款式咁啊，搶眼嘅珍珠同埋冰冰位，咁個手袖咧就將蝴蝶結嘅細節位咧就再連貫得一致啲嘅一個加分位，係啦，一個少少嘅心思 detail。咁我換埋個藍色，係啦，藍色深藍色，咁呢個係混色嚟嘅。其實即係咁樣望啦，正常嘅社交範圍距離其實都已經望到，即係唔需要我控到好近。係啦，咁所以大家着上去都會明顯見到有少少深淺色嘅一個對比。咁呢一隻雙面料咧，我自己摸咧係真係覺得特別舒服，因為我都好似第一次遇到呢一個，咁可能係夏天就新出嘅呢一隻。咁一來再薄身啲啦，二來咧呢一個我通常入嘅深藍色咧係比較飽和度偏高嘅，呢一個咧係真係深藍色，但係帶瓦面嘅，而且佢係有混色嘅，我自己都覺得真係做得幾靚，即係布幾靚，係啦，即係布幾靚。咁個款都係好 Q 嘅，好得意嘅一個效果。
咁啊都係呢句啦，布料都係有彈性，唔塌肉嘅，雙面料透氣度好好，亦都係易打理，係啦，好易打理嘅一個質地嚟嘅，泡泡嘅手袖，但係亦都唔會話做到好 over，同埋最緊要就係舒服，唔會箍住肉嘅一個狀態。嗱 Q 啲嘅，我而家咁樣好 settle 啊，係，因為可能呢一組 pattern 咧同呢一個咧都有嗰種幾何圖案中環交錯嘅嗰種味道，呢個就橫向啦，係呢個就交叉咁樣，好一套，好一套咁樣嘅感覺，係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係，大家留意開我咧，都知我其實好少賣背心嘅。不過我覺得呢個款真係好靚，咁啊可以一試。係咁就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啦。咁我好難得入到個自己好合心意嘅背心款。係我真係好少賣背心嘅，真嘅。都冇得呃嘅，冇得呃噶嘛呢啲。咁啊兩個色，呢個米色，另外呢個黑色嚟嘅。咁佢係一個歐花嘅圖案，歐花嘅設計嚟嘅。係啦，咁亦都係花嘅圖案。咁呢個就係 V 領啦，係啦，大嘅夾圈位嚟嘅，咁就真係標準嘅背心款。咁我比較中意係 V 領，係覺得喜歡。咁呢個係闊嘅膊位啦，闊嘅膊位線，闊嘅膊吊帶，闊嘅帶位，呢個叫咩啊？背心係，即係冇講過背心棘個口棘到咁樣。係咁呢個就需要打底嘅，咁我自己咧而家就襯咗個有少少民族風嘅，同樣都係以花系嘅款式為主嘅。咁呢個咧其實真係好百搭，係啦，唔使擔心嘅，因為你當佢係歐花嘅絲紋嘅款又得，當佢係民族風嘅風格又得。如果你中意襯日系嘅，亦都係可以再玩多個 layer。咁最 basic 嘅就好似我而家咁樣襯個背心款啦。如果你自己係中意玩 layer 嘅，因為佢夾圈咧都唔係話特別貼嘅正常嘅版型，咁如果你自己都有一啲簡單嘅短袖嘅T cut 係啦，亦都係可以玩 layer 嘅。咁當然而家即係踏入6月咁滯啦，咁所以即係背心出現嘅機率或者想着背心嘅意向就大大提升嘅。咁就係咯，難得我入一個背心，咁真係好難得。我覺得我上年冇入過嘅，我覺得係啦，咁。係我真係好少入背心，係真係一句講晒，好少入背心。咁就我而家就襯咗個裙款。咁如果你想我襯其他嘅，都係可以襯翻呢一個咧，就係個性感比較強啲嘅。咁我都係比較中意一個色通啦。咁呢個咧就係民族風。襯涼鞋又得，襯翻呢個波鞋又得，襯呢一個咧，襯呢個正色咧就個性感型格啲，襯厚底紳士鞋又得，襯呢一個波鞋都得。因為其實呢一個咧話晒，雖然係背心啦，其實就純粹 cutting 問題啫，但係佢個 pattern 嘅存在嘅表達咧係花嘅圖案。咁特別咧，你會見到咧三腳位置咧都係有花嘅線條，係啦，襯托得好靚。咁個做工都係做得幾細緻，特別我真係中意佢個裙邊位、圍邊位都係做得好靚，即真係做咗個 highlight 出嚟。係啦，咁雖然其實都係好 plain 好 dry 嘅款，但係都係有佢嘅吸引力，係有佢嘅吸引力喺度。我自己都幾中意個腳位嘅，係啦，幾中意個腳位。係啦，呢個就方便，咁其實可塑性都高嘅，係啦，可塑性都高嘅，即係又唔需要擔心話難 handle。雖然我少介紹，但係佢嗰個款式嗱，如果你話跳翻係啦後一步嚟講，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真係當佢係一個針織嘅款式去襯就已經係 OK。如果你話 pattern 上咧，始終都係花系嘅圖案，斯文 lady 嘅觀感咧一定係存在嘅。咁就睇下你自己會想塑造到一個夏天嘅度假風、民族風，或者好似我頭先咁襯個正式嘅一個 A-line 裙又得。你因為花系咁可以撞翻佢頭先嗰個 lace 出嚟又得，襯厚底紳士鞋又得，襯一啲 cap 帽牛仔褲嘅又可以做翻 casual 嘅 style。咁所以都係好百搭。係啦，就唔需要擔心我少介紹背心，你當佢跳翻一步睇係啦，其實佢都係一個歐花嘅款式，做得好精緻嘅一個花系圖案，咁樣就 handle 到㗎啦，係啦，唔使擔心。好，咁我換埋個黑色，係啦，黑色都好靚㗎，係啦，咁睇下，咁我想 show 個 pattern 俾大家睇，咁就即係襯翻個淺色，咁啊你中意襯一個色通又得，你中意玩 mix and match 托顏色出嚟又得。咁呢個就佢另外一個賣點啦，係啦，另外一個賣點。如果你中意襯翻短袖，即係始終都唔中意着背心嘅，你都可以着翻一啲短 T 嘅款式。咁呢個夾圈咧都係寬鬆嘅，係唔記得講，係啦，都係寬鬆嘅版型嚟嘅。咁呢個就冇咩彈性嘅，係啦，咁同埋扯都唔靚嘅，係都搲開咗佢。即係所以呢啲 cutting 咧都係寬寬鬆鬆嘅版型為主嘅，係啦。咁同樣啦，都係一個民族而家。其實呢個嘅民族 style 嘅
連貫性好似黑色就再感覺強烈啲，因為呢一個嘅底色拖出嚟咧就有呢一個嘅味道。咁呢個咧就係黑色底色米色碎花，呢一個就米色底色黑色碎花，係啦，就好似啱啱咁樣撞埋咗一齊咁樣。OK，anyway 係啦，咁如果你想做到再涼爽啲嘅，就可以襯涼鞋，係啦，人字又得，民族 feel 又得，lady 又得，係啦。咁如果你中意就可以織翻個 tote bag 或者細嘅一個斯文嘅小香風袋又得，或者一個細嘅小廢包亦都係 Q 嘅，係啦，好得意嘅一個穿搭。試下啦，試下啦。係啦，呢一個嘅穿搭咧，成個套裝咁樣。咁呢個就帶翻少少民族風嘅，呢個就黑色底，有啲碎花嘅圖案嘅，咁可以力氣係俾大家睇一睇嘅。咁呢個係碎花嘅圖案，咁係一個橫紋嘅 pattern 為主嘅，清雅啲細花細花。咁呢個款咧，佢係一個有直紋，其實同一幅布嚟嘅。咁一部分咧就係直紋橫紋，跟住就橫紋。咁呢個咧就係兩層嘅 layer 嚟嘅。呢度有一層啦，跟住再有一層，咁就係兩 cut 3層嘅款式，係啦。咁呢個咧都係 free size 嘅，彈性度相當之好嘅一個裙款。咁呢個咧係恤衫料嚟嘅，滑身嘅一個恤衫料。咁所以咧就有翻種帶翻啲少 casual 啲嘅感覺。咁如果你中意襯民族 feel 嘅，或者襯翻涼鞋嘅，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好似我而家咁樣襯翻呢一個嘅背心款啦，咁自己嗰個好似一套咁樣啊。係真係好一套好工整咁啱，呢一個咧就係黑底米色碎花，呢個係米色黑色 on top 咁樣就好似好連繫到咁啊！所以如果你中意襯淺色嘅又得，深色又得。如果你中意襯 colourful 嘅，亦都係可以塑造到一個夏日度假 feel，有民族色彩啲嘅。咁雖然話，所以我即係多次地強調佢係民族 feel 啦。咁但係所有圖騰啊或者腰果花咧，都並不存在嘅，都並不存在嘅，都係碎花或者一啲植物嘅線條，係啦，植物嘅 pattern 為主嘅，都係碎花清新小碎花嘅係主角，係啦，咁所以就冇話好真係冇話好確切嘅一啲可能大象啊腰果花其實就並不存在嘅。不過佢嘅感覺俾我出嚟，即係又帶到我呢一種民族風嘅感覺俾我啫，係啦，咁呢個就冇袋嘅，呢個冇袋嘅，咁佢嗰個裙擺咧就係相當之寬闊嘅，係啦，相當之寬闊嘅一個裙擺。double check 先，有離譜嘅，係啦，有離譜嘅，有離譜。咁頭先咁樣一整咧，就覺得好似有離譜咁樣。OK，係啊，唔好意思啊。咁呢個就係收多次啦。咁呢個就全橡筋腰 free size 嘅，彈性度好舒服，亦都唔塌肉嘅一個質地。咁呢個就有翻少少隨意啲嘅感覺嘅，咁好似我咁樣襯波鞋咧，其實呢對鞋我冇換過添，係咪好好襯？係啦，好好襯，所以就大家要加入購物車結帳，咁大家就留意啦，呢個都係一個夏天必備嘅，係真係可遇不可求嘅，難得近呢一兩個新款當中都有一啲可塑性好高嘅裙款，係啦，有各自嘅特色，咁大家就留意呢一個啦。係啊，突然間轉一轉風格啦，咁呢個咧就當然係型格隨意啲啦。咁你見到呢條褲咧都相當之誇張嘅，係啦，係真係誇張嘅。咁一陣再介紹。咁我而家着緊呢個 top 款咧都係比較玩款寬鬆嘅 oversize cut 嚟嘅。咁個衫身咧同埋個手袖咧就係拼咗相同嘅呢個少少半磨砂絲膚嘅，就未去到好暴露。咁但係你問睇唔睇到？睇到嘅啦，肉色嚟嘅，係啦。咁但係又未去到呢個位，咁所以中規中矩咯，係啦。但係如果你話自己唔想咁在意嘅，咁可能你休高少少你個下身，咁就可以 cover 到嘅，係啦。咁後腹就係咁啦。咁啊兩個色啦，我着緊呢個係雪白嚟嘅，另外仲有黑色，咁可以 close up 睇一睇啦。咁呢個咧係做咗拼布嘅設計嚟嘅，咁呢個係啞黑色，係啦。咁係拼布嘅延伸兩層嘅 layer 嚟嘅。咁個手袖都係用翻相同嘅布料去做翻配搭，係啦。不過係sorry啊，係白色呢一個咧就透啲，係啦，白色呢一個透啲。我哋一齊就睇埋個黑色。嗱呢個咧相當之寬鬆嘅一個 oversize cut 嘅，同埋佢個版型上咧係比較韓系玩款啲嘅。個手袖咧都係有少少蓬起誇張啲嘅一個線條感，咁成件衫個版型咧好闊嘅，係啦，因為其實手袖咧呢一 part 啦，同埋衫身嘅呢一 part 拼接位咧係冇彈性嘅，咁所以佢要做得比較寬鬆啲。咁其實呢個位都幾靚，係啦，個 lace 嘅部分做得幾精緻，同埋揀得幾 Q 係幾 Q 嘅一個 style。
咁係啦，你要當佢係即係拼布嘅款式，玩翻誇張啲嘅一個韓系設計。咁呢個咧，正如我咁頭先講咧，如果你話比較在意呢一個位咧，你就可以將上身呢一個咧休高少少嘅，係啦，咁就冇咁在意，係啦，冇咁在意嗰、個顏色通透度，係啦係啦。咁呢個就好簡單啦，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可以襯啲誇張啲，我意思誇張係可能呢一個比較型格啲嘅褲款，係啦，咁就可以做翻一個即係幾搶眼或者幾配搭得到嘅，幾托得到呢一個風格出嚟嘅，因為你話呢一個好誇又唔係，咁有少少拼接，亦都係有佢嘅 detail 位喺度，但係其實整體嚟講都係幾 dry 嘅，係啦，但係只不過喺個線條位上咧玩翻一個豐富啲嘅一個存在感，咁所以你就可以係如果你自己都係中意有 style 啲嘅，你都可以揀翻一條誇張啲嘅褲款去襯托翻成個嘅造型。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覺得我上身已經夠啦，下身就 dry 啲，亦都可以有呢個諗法，絕對冇問題嘅。觀點角度嘅啫，襯衫都係觀點同角度嘅啫。咁我而家呢個就係白色啦。咁如果你嗱，其實今轉咧介紹咗大半啦，我都未攞過個袋出嚟，係啦，因為我諗住攞嚟襯裙同埋襯呢一個，係啦，咁就而家先出場，而家先出場做翻個 casual 啲嘅 style。好，咁一陣再介紹埋個袋啦。好，咁啊換埋黑色。係啦，黑色呢個咧質安心啲嘅呢一 part 啊，呢一 part 安心啲嘅，就冇話覺得咁係真係冇呢個實好多嘅，呢個實好多。其實都係少少，但係真係完全係冇嘢嘅水平，係啦，咁所以大家都係揀黑色係嘛？呢個真係透到嘅，咁啊如果你擔心嘅就可以即係休高少少你嘅下身，咁就可以。銜接到，咁我而家就着咗黑色啦，咁呢個就比較實色嘅。同樣個手袖咧都係玩翻誇少少嘅一個型格啲嘅存在感，咁所以咧如果你自己都係比較型格啲有 style 啲嘅，都係可以大膽一試翻個特別啲嘅下身。如果你話唔係我上身，我覺得都已經夠觸目啦，你就反之係襯翻個 simple 啲嘅簡約啲嘅風格，絕對係可取嘅，唔使擔心。咁呢個咧就寬鬆 oversize cut 嘅，非常之舒服。咁呢個位都係安全嘅。係啦，咁個胸闊夾圈啊，好充裕嘅尺寸，咁所以加上布料一啲都唔塌肉，咁所以其實都真係幾涼爽嘅，係啦，好通爽嘅一個款式。咁啊特色啲咧就可以參考下我而家呢一個褲款嘅配搭，型格有 style 嘅。係啦，呢個褲款當然係型格啦。咁其實呢個款咧係日系嘅 style 嘅。咁我而家咧就摺咗少少嘅。咁如果你中意咧，我都可以參考下摺一邊。或者唔摺嘅效果嘅，咁呢個褲咧其實有少少似小丑褲㗎，係啦，咁係咁樣嘅，即係兩個括弧，係啦，兩個括弧，咁但係就唔算好誇，但係冇可能即係冇去到話小丑褲嘅嗰個誇張程度。咁但係如果你問係唔係咩嘅 cutting 係咩嘅線條咧，佢就真係一個括弧咁樣，咁但係你要係細括弧啦，係啦，少少嘅，就唔係話完全水桶或者闊腳，唔係就係單一闊腳或者水桶啦，係啦，再有多少少嘅嗱，打側睇咧就係真係水桶嘅，好闊嘅。咁你正面咁樣望我咧，其實都明顯見到呢一度咧盤骨位啊、大腿位啊，係咁樣少少包包地嘅、泡泡地嘅一個效果。咁去到小腿，甚至去到褲管咧、褲口位咧，就收翻入去㗎啦。特別係褲口，係啦，褲口係比起大腿位咧，絕對係收晒。咁呢個咧係有少少吊腳嘅，咁如果唔係咁講，因為我而家休得高，咁就好似少少吊腳，咁而家咧就大約去到肚臍位左右咧，咁就啱啱好係正常長度。咁如果你中意摺嘅都冇問題。咁雖然佢係牛仔色，但係佢係好薄嘅牛仔料嚟嘅，係啦，你見我即係當然伸縮自如啦。咁一來佢闊啦，二來佢嘅布料真係好薄嘅。咁加上你可以睇埋嘅。你見我摺嗰個動作，你都見到係好 soft、好軟嘅一個質地，係啦，流暢的線條，流暢嘅動作，係啦。咁呢個就有特色啲啦，啲百家布拼布 feel 嚟嘅。咁除咗拼布嘅設計之外咧，咁你會見到佢明線嘅 highlight 位咧，仲用咗粗針嘅線條去做翻 detail 嘅。咁所以真係做得幾有趣、幾細緻嘅，係即係如果你 buy 呢一種，其實係幾特別嘅一個款式嚟嘅。咁真係睇個人啦，係啦，呢個就誇張係嘅，但係佢有特色，有自己嘅設計啦，同埋都係比較少有啲嗱，特別好似係比較少有啊。咁呢個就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同埋咧，另外一個 detail 佢個袋都好深，你見我打側晒個人先至落到底。咁深嘅褲袋啦。
呢個係 free size 嘅，係啦 free size 嘅，但係彈性度都好好嘅。咁當然啦，你都會見到褲浪位啊、hip 嘅部分咧都係相當之寬鬆嘅。嗱，而家咁樣望咧，抽起咗咁望咧，就更加明顯見到係咁樣括弧啊，係啦，嗰個括弧嘅線條咧更加突出嘅。咁可以睇埋後腹啦，係啦，都係相當之寬鬆嘅一個效果。係啦，呢個就輕鬆啲，亦都係有特色啲。嗱，講呢，大家要留意埋我，你見唔見到我換翻對厚底鞋？係啦，因為呢個真係闊嘅，你唔能夠着太扁薄嘅鞋嘅，襯翻對厚底大啲嘅 cutting，係啦，咁就先食得住成個嘅穿搭嘅。咁呢個係有佢嘅吸引力喺度嘅，係有佢嘅吸引力喺度嘅。咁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啦。咁呢個係非常之舒服，亦都係好有特色嘅一個褲款嚟嘅。好靚嘅香芋色啊！好靚嘅香芋色啊！好有氣質嘅深藍色啊！兩個色都靚，好少可，好少可。咁同埋特別啲嘅顏色嚟嘅，特別啲嘅。咁呢個係香芋紫，咁而且難得嘅一個係連身裙款嘅紫色。都唔 heavy，係啦，咁就着咗出嚟啦。咁呢個係香芋紫色嚟嘅，咁係日系嘅風格，咁咧係一個全開胸嘅。真嘅全開胸款式嚟嘅，做咗微企領，咁就大約去到鎖骨上少少嘅位置，唔 over 嘅。咁個甲圈就少少低，但係就我覺得 OK 嘅，真係唔算好 over 㗎啦。以寬鬆嘅版型嚟講，咁呢個咧係寬鬆日系嘅簡約 cutting，係啦，最 basic 嘅一個日系款式。咁就個長度咧就未去到腳眼嘅，係啦，小腿魚肚再落多少少，係啦。咁如果你話唔係高嘅，好似我1米58，係啦，咁其實都係合適嘅，係啦，就唔一定要着咁厚底，係啦，着我頭先推介嘅波鞋款咧，扁扁地，係啦，都合適嘅。不過我想浪高啲，即係頭先都示範咗好多次。咁啊，兩個色都好靚啊，兩個色都好靚。咁係麻棉款式，咁就一定係透氣度好好啦，夏天啦，好舒服啦。咁除咗襯紳士鞋之外咧，都好建議大家即係超下啦、hea 下啦，着涼鞋又得。你中意着翻一個型格啲嘅涼鞋，或者襯翻頭先建議嘅 Converse 款，即係或者波鞋仔或者 Converse 款，其實都係 OK 嘅，就冇話特定一定要襯厚底紳士鞋就唔需要嘅。咁我睇咗個顏色啦，好靚嘅一個深藍色，好靚嘅一個香芋紫。咁個版型咧就寬鬆自在嘅啦，最緊要有袋啦。咁你會見到佢打褶位嘅密度咧都係好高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個裙擺咧用布量咧相當之多嘅，咁同埋咧。佢個布料係啦，都係好舒服嘅，亦都唔塌肉，係啦，唔塌肉嘅一個版型。咁你打咗咁多集咧，係啦，其實打咗咁多集咧，其實有翻上一個波浪嘅一個擺動㗎啦，係啦，佢有自己嘅一個形態 show 到出嚟㗎啦，咁就完全唔塌肉。咁咧呢啲位就絕對好安全嘅。咁啊，亦都有個袋位啦，係啦。咁如果你中意襯翻一個 tote bag 又得，拎翻呢一個呢樣都未介紹呢一個。係啦，呢個就有少少日系 feel 嘅啫。呢個咧就有啲媽媽袋嘅，係啦，媽媽袋，因為真係好大啊，用量好大，係啦，真係有格數又實用。係一陣再介紹。媽媽呢一個外勤袋，外勤啊係出去做嘢，我意思出去服侍啲大弟，服侍啲大弟嘅一個袋款係啦。咁如果你話中意襯翻輕鬆啲嘅，咁你可以做翻配搭翻呢一個輕鬆啲嘅袋，襯 tote bag 又得。咁就最靚推介嘅呢個係香芋紫，咁我換埋個氣質深藍色嚇，呢個都好靚啊！呢個好有氣質感啊！呢個就好靚啊，真係可能自己即係比較中意深藍色係啦。咁呢個寬鬆啦，乾淨利落啦，又已經一着已經係好有日系感啦。咁就襯袋款可以令嗰個造型有少少變化啦，咁個手袖呢啲位又安全啦，咁嗰個又可以遮到手臂啦，一件過又唔使煩啦，麻棉嘅質地又舒服啦，又都有翻個 cutting 啦，襯好多唔同嘅鞋款，亦都係 friendly 啦。好靚啊！呢個中意呢一個係啊，咁個腰線咧屬於係偏低嘅，係啦，偏低嘅。咁因為日系嘅風格通常有時啦，有時一時時啦，咁樣通常都係比較中意低少少嘅版型為主嘅。大家都要買啊！呢個好靚啊，真係好少可啊，係真係好少可入到咁靚嘅日系裙款，日系連身裙，難得兩個色都咁靚。係好難得兩個色都咁靚，咁啊大家留意襯唔同嘅鞋款都有唔同嘅驚喜配搭嘅。
呢個都好正啦！今次咧真係有三個嘅連身裙各有特色。咁頭先嗰個咧就明顯日系嘅，呢一個咧就 casual 啲嘅。咁啊，大家可以再對比下。呢個咧就一睇過嘅，係真係連身裙嚟嘅。咁就做好晒層次。呢個咧係一個比較 casual 啲嘅觀感係啦。雖然係連身裙，但係以一個長身嘅版型嘅 T 恤咧為主軸嘅。咁佢嗰個裙腳位咧就係做咗個扯布料，係啦，扯布料嘅一個質地。咁亦都係有翻個加強層次嘅呢一個 layer，咁唔使擔心，唔係啦，冇任何嘅繃緊嘅，係啦，純粹做下款，係啦，冇，你睇下。係啦，冇，唔使擔心，唔使擔心。咁啊，做下個款咁樣咯。咁呢個都有袋嘅，係啦，呢個都有袋嘅。咁呢個就完全唔塌肉嘅，咁係一個比較低少少嘅一個 U 領，咁就圓領位，咁就安全嘅，係啦，安全。咁啊，例如係一個長身版型嘅 T 恤延伸去到裙嘅部分，做咗一睇過，做翻個 casual 啲 chill 少少嘅 style，咁就係輕鬆嘅一個 style 為主嘅。咁呢個咧就有翻少少美式風格嘅一個印字，係啦，燙印上去嘅。咁嗰個 U 領啦，係啦，比較低少少，但係都唔使擔心嘅。同樣嘅一個袋位，係啦，呢一個就係頭先講嘅呢個粗身橡筋，係啦，做下款嘅啫，咁啊兩個色啦，我着緊呢個咧係黑配襯灰，呢一個咧係啡色配襯深啡，係帶少少棕色嘅，係啦，棕紅色有少少紅調嘅，咁但係都係一個幾 friendly 嘅。係啦，幾 friendly 嘅一個顏色嚟嘅，呢個就算係真係算係特別啲嘅顏色，而不失一個自己嘅風格。特別啲之餘咧，呢個顏色咧都唔係話太難消化。咁我呢個係黑色啦，當然一定係最穩陣嘅。咁個長度都好 nice 嘅，係因為唔算好 over，我就1米58，又唔係話太細個，係即係如果你高過我又冇問題，細粒過我亦都安全，所以都係好恰當、好 friendly 嘅一個。咁個布料咧都係好舒服，一啲都唔塌，cotton 有彈性手袖，我想講手臂手袖咧都係唔塌肉嘅，正常嘅一個手袖口嘅版型。好，咁可以好快換埋個啡色，我覺得個啡色特別嘅，係啦，呢一個啡色通係啦，就有啲大地色係啦，當然係，咁呢個就係都係實色嘅，係啦，實色，呢個啞身嘅顏色咧幾有 vintage 嘅味道，係啦。咁啊，配襯深色嗰個顏色漸層咧，都係做得好利落嘅。咁啊，襯翻白色嘅鞋都係好恰當，黑色都得嘅。不過我自己就比較中意襯即係米色嘅鞋多啲啦。咁啊，正常嘅一個手袖位，大約去到手踭上少少嘅位置。咁啊，有個袋位啦。咁啊，寬鬆版型嘅一個 T 恤款，利落係啦，好利落嘅一個，亦都有漸層係啦。無論係嗰個圖案嘅風格上啊簡約，但係亦都見到個 detail 個圓領位都係。冇咁悶，亦都冇咁單一化，咁係一個拼接咗個拼布效果延伸出嚟嘅裙擺啦，亦都係加翻佢嘅 detail 喺度，就唔係話淨係做咗單一嘅拼接，有翻多少少嘅設計感去配搭翻佢個 style 係啦，簡單得嚟亦都不失設計感係嘛，成日都要咁樣講嘅。咁呢個款咧亦都係好適合襯翻啲 casual 嘅袋款啦，係啦，即係 casual 嘅袋位。係襯 casual 袋都係一流，呢啲都係好 friendly 嘅攞嘢買嘢嘅都係哇大容量，咁呢度都係好方便，係着裙都係好舒服，夏天必備嘅一個穿搭。可以介紹個袋啦，係啦，雖然出鏡率不是太高，咁但係咧，因為我影相嗰陣時咧都有襯佢嘅，咁呢個咧就係媽媽袋啊，真係好啱媽媽用㗎啦，真係㗎嗱，譬如我而家我唔記得攞埋個蓋啦。咁呢個咧已經係一個擺水壺嘅位置，係啦。咁而且咧，如果你要擺闊嘅，都仲有餘㗎，係啦。我仲可以擺多一個拳頭落去嘅，係啦，前後都有嘅。咁啊媽媽當然要準備水啦、嘢飲啦。咁佢個底咧都係好闊㗎。個底板都係好闊嘅，咁亦都係正如我講啦，有個板型喺度嘅，hold 得住嘅。咁呢個咧就係尼龍嘅質地，個袋身咧好輕嘅，咁但係你會擺好多嘢，咁所以個袋身咧好輕，亦都有好高嘅格數實用，同埋嗱你個袋輕就 nice 啦，咁你擺好多嘢啦，咁但係亦都擔心重量啦，咁但係咧有個貼心嘅位咧，呢個帶咧好受力㗎，係啊，好受力㗎，咁所以就好啱媽媽們用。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大讚嘅呢個水位，水位可以擺水壺啊，或者擺啲嘢飲。咁同埋咧，你會見到佢係有個蝴蝶結嘅，呢個前後都有，好到爆，係啦。咁啊，當然即係
方便攞嘢又得，擺濕紙巾又得，隨手啲嘅。咁最 basic 嘅嗰個水壺 size 咧，一定係 friendly 好放心嘅。咁呢個格數咧都係極度之令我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格啦，呢個係向住自己嘅一格啦，中間內格啦，內格先實用喎。呢個係最大嘅主格位啦，咁亦都有電話位啦，兩格可能電話或者叉電啦，或者兩部電話啦。咁另外呢一個咧有個拉鏈暗格位啦。拉鏈嘅暗格位啦，咁啊深嘅，咁就大約去到呢度啦。我覺得大到，跟住另外呢一邊呢，就係兩邊嘅獨立袋嚟嘅，係啦，兩邊嘅獨立袋，所以超大容量，係媽媽袋，冇改錯名，媽媽走爛袋。係啦，服侍啲大弟，係服侍啲大弟。咁啊上到 underarm 嘅位置啦，咁呢個就一個孭翻一個長度嘅。咁你見到我件衫都相當之寬鬆啦，咁我就照咁樣用，係好方便去攞嘢。咁同埋條帶夠粗啊，係雖然佢冇加 pad 係啦，咁但係佢闊嘅帶位上都係能夠自如啲啊，自在啲啊，係啦，冇話幼帶咁擔心係太大負擔。咁呢個就係就咁攞就已經哇方便到爆。啲格數又實用又夠大，必入呢個都係必入。係雖然壓到咁尾先介紹，但係即係佢個實用度啊，都絕對唔能夠忽略。係啦，唔好睇小佢，唔好睇小佢，好高嘅一個實用度，好 friendly 嘅一個袋款，有個少少嘅蝴蝶結仔。咁我覺得而家好興掛公仔，係啦，我都覺得可以掛埋嘅。咁你可以掛喺個拉鏈扣位又得啦，你可以咁樣掛喺呢度又得，係啦。咁啊黑色就襯咩嘅吊飾都靚，必入啊呢個必入，好輕嘅就真係好輕，真係好輕嘅啫，所以一啲負擔都冇，有少少日系嘅味道嘅。咁除咗即係媽媽需要攞好多嘢之外，咁佢嗰個單向嘅配襯風格上咧，除咗襯連身裙咧，都係好適合襯日系嘅 style 嘅，推介。係啦，呢一個咧係3個連身裙款式當中咧，呢個係最豐富嘅，係啊，最有 style 嘅，比較應該咁講話比較 girly 啲嘅，應該咁講會好啲。係啦，藍色嘅朋友。灰黑色嘅朋友，咁你見到啦，係啦，呢個都係好需要擺動嘅一個款式。咁因為咧呢個嘅裙擺咧更加係用咗個滑身嘅一個質地，墜嗰個感覺咧比較強啲嘅。呢個咧都係有個裏布，係啦。咁呢個裏布咧大方的，係啦，過咗膝頭對上嘅，sorry，膝頭對落多少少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嗰個布料嘅垂墜感好強啦。你呢個都會有袋嘅喺個裙嘅部分。係啦，喺裙嘅位置。咁呢個咧，你會見到佢嘅版型上咧係一個反 U 嘅線條啦。咁啊玩翻一個垂墜感好強嘅，用布量好高嘅一個款式嚟嘅。咁加上咧佢個手袖嗱，呢個都係低嘅，呢個真係低嘅，係過晒嘅，係啦。咁都係啦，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即係着冇咁 fancy 嘅咯。即係如果你話嗰個款式咧咁啱好低嘅夾圈咁。又唔想打底嘅，你就着翻我哋嘅 Jelly Bra， 咁其實就唔會話覺得好有問題，係咯，話晒都即係乜都冇，乜都冇，咁又唔係好擔心嘅。咁啊呢個你會見到咧係一個交叉重疊嘅一個 ruffle 袖，咁個手袖咧同嗰個裙擺咧係用咗相同嘅布料嘅。咁呢個款咧係好顯手，因為其實佢做咗入膊嘅，做咗入膊，個膊位咧其實喺呢一度。咁但係就推前咗寸半左右嘅，咁就做翻一個冚落去嘅 layer，咁所以咧望落去嗰個版型咧係幾細，係啦，好窄咗咁樣。但係你唔使擔心佢個布量咧相當之充裕嘅尺寸嘅，咁啊呢度咧係好能夠偷到位嘅，係啦，咁所以就有翻個修飾線條嘅一個視覺效果，係啦，呢個就比較 lady 啲嘅一個 style， 係啦，用布量相當之多，真係好多，同埋佢個後腹咧係有延長嘅。係啦，前幅你見到係短少少嘅，後幅嘅延長打側睇咧會明顯啲嘅，見到係斜咗落去嘅，咁成個線條咧就係斜咗落去，係啦，咁佢個三身就係個接駁位啦，係啦，接駁位嘅，咁亦都係做翻斜落去啦，斜落去，係啦，無論係正面望啦、後幅望咧都係斜落去嘅一個線條位嚟嘅，係啦，咁我換埋呢個色。係啦，黑色、灰黑色嘅配搭，其實呢一個藍色咧，嗰個漸層效果咧都做得幾靚。嗱，呢一個咧係真係氣質感嘅深藍色，呢個咧偏鮮少少嘅一個，但係飽和度高啲嘅。呢個咧就暗沉啲嘅，當然呢個係穩陣啲嘅顏色啦。咁就睇下自己中唔中意。
好得意啊！呢個版型其實咧佢都係玩翻 oversize cut 嘅，咁啊玩翻個反 U 後腹延長嘅設計，用布量超級大方，真係超級大方。後腹咧都有延長，墜得好靚。咁個手就 ruffle 位啦，手就個 ruffle 位夠晒飄逸嘅，同埋佢交疊個位咧做得好靚，係啦，呢啲位都係遮得好好。咁唯獨成日真係挑剔佢個價片做咩咁低咧？Anyway 係啦，好咁大家留意啦，咁呢個都係比較 lady 啲嘅，咁今次咧就一共有3個連身裙款各具特色，咁睇下自己中意邊一個，係幾有驚喜，因為即係雖然大家都係連身裙，咁但係即係出嚟嘅風格上啊，或者用布啊，甚至我介紹嘅 detail 內容、形容詞上都有各有特色嘅一個唔同嘅取向，係啦，大家可以留意下。都雖然咧呢一個係比較 lady 啲嘅，但係如果你照襯翻波鞋，想做翻 casual 啲，其實都係可以照襯。係媽媽袋，媽媽袋都係配襯得到嘅。係，如果你要中意襯 lady 啲嘅，可以拎翻個小香風嘅又得，斯文嘅又得。咁如果你話襯波鞋輕鬆啲，因為始終都係即係佢呢一個都係偏字，係啦，即係簡約風格嘅 style 為主。堆疊咗一啲 ruffle 嘅形態，所以有翻個優美嘅觀感。如果你話始終都係想 focus 喺 casual 嘅 style 上咧，你可以襯波鞋或者拎翻個 tote bag 又得呢類嘅。大嘅袋款係啦，大嘅袋款都係可以塑造到嗰個 casual 啲嘅觀感嘅。係，大約就係咁多啦，咁就非常之滿意嘅呢一個狀態，係因為鞋啦，係啊，對我嚟講有鞋我自己就幾開心嘅，因為即係由一來自己中意着，亦都中意揀，當然都係好買咁，但係又唔係真係下下你攞到合心意或者揀到合心意。咁今次呢一款咧又有特色，嗰個質素又靚，個 cutting 又 friendly，唉真係好開心啦！大家慢慢 enjoy 今次嘅新款，有啲咩就 cap 圖問我啦，拜拜。